歡迎大家收聽，可能係全香港最受歡迎嘅科技資訊 podcast The Big Byte。我哋除咗會同大家搜羅各大科技品牌嘅新產品資訊之外，仲會討論一下同科技有關嘅大小新聞，同大家嬉笑怒罵一下。Let's go！歡迎大家收睇第513集嘅 The Big Byte Podcast。你見到我而家呢個身處嘅環境，我唔知大家熟唔熟悉啊？我哋而家就嚟到我奇姐屋企啦。Hello，係啦，我哋今日嘅特別嘉賓就係奇姐啦，耶！大家好，你好。而喺奇姐屋企有我 Anson 同大家主持 The Big Byte Podcast 啦，然後我哋繼續有喂，Wallace，唔知去咗邊，未瞓醒條友，係啦，仲有 Daniel 都喺度嘅，Hello。跟住就我哋嘅嘉賓主持 Hello，奇姐，Hello，好似第二次上嚟我。第二次上嚟啦，係二刷 The Big Byte 有咩感想？ welcome 啊。我哋通常習慣係二刷啲嘉賓咧，先會同佢做，即係先會有個深入訪談。deep 啲係嘛？係咯 ，deep 啲係嘛？係咩？係啊。唔係啊，你二刷嗰次都冇深入訪談到，係冇興趣佢留翻第三集，冇興趣接，唔係佢已經冇咗第三次，佢就再冇走過啦，佢就冇離開過啦，直跟咗喺度。咁你咪特別啲咯。所以佢而家就變咗主持咯。耶！好啊，今集The Big Byte Podcast 咧，我哋有奇姐喺度，喺第一 part 嘅時候又係做呢個客席主持啦，第二 part 同第三 part 我哋就深入 deep talk，佢就變咗個嘉賓角色，去講下佢啲心路歷程。佢話我係做呢個好奇寶寶嘅。係啊，唔係你第一 part 做好奇寶寶啊？第二 part 我哋就做好奇寶寶。係啊，第二 part 係我哋做好奇寶寶啊！好刺激啊！交換角色好刺激。好啦，我哋第一 part 咧就都係講翻啲，我哋將所有啲gadget 啊、大是大非嘅 Killer 就放晒喺第一 part 度講啦。我要講下 iPhone 18 Pro。今年就送咗份大禮俾新 CEO 啦。係啦，就係咧前嗰排咧就有個好重大嘅流出，就係印度其中一個supply chain 嘅partner 就叫做塔塔電子 Tata Electronics 啦，因為其實被入侵，因為而家 iPhone 有啲已經係喺印度，好多喺印度生產係啦，所以咧就佢哋就基本上印度廠房而家都已經有晒好多即係基本上你 manufacture 一部機出嚟要晒嘅時候，全部都有晒噶啦。咁今次咧就俾黑客就入侵咗，就留咗成20份嘅機密資料啦，20萬份啊，20萬份嘅機密資料啦，咁係。都有好多資料流出下，咁但係最勁，我哋今日想講嘅就係佢個厚度，好赤裸喎。就盛傳咧，佢今次嘅厚度咧，18 Pro 嘅厚度會比17 Pro 厚2mm，咁就 total 就係10.75mm，係自 iPhone 3G 以嚟最厚嘅一部 iPhone。喂，其實10mm 已經係上個 generation 摺機嘅厚度嚟㗎，係啊。即係佢加完個殼之後，係啊，就 original 嗰部機個 size，你要計埋加厚，喂，係你仲要有 case 嗱，其實佢有原因嘅，佢而家暫時最吹緊個原因就係會大咗啦嚿電，係啦，然後同埋會用一個所謂可變光圈嘅main sensor，咁就所以令到成件事就厚咗同重咗，佢個重量直衝呢個243 gram， 因為話今次好似就算係有實體先版嘅 iPhone 18 Pro Max 咧，都會個電池容量都會衝到上去5000嘅，咁所以點解咁厚係真係有原因嘅。咁同埋咁佢都話啦，咁今代佢係會有個可變光圈啦，咁 iPhone 第一次加可變光圈啦，同埋會用一個新 sensor 嘅叫做IMX 905啦，咁呢個 sensor 比較特別咧，就係個 sensor size 去到1/1.14咁大 ，which 係好大，係好大嘅。基本上好似前嗰幾年啲人傳緊個新 sensor 就係呢個 size， 同埋近乎1寸 sensor。係啦，咁另外嗰兩個 sensor 咧都一樣嘅，咁就係長焦有傳聞啊，話已經會 upgrade 去6倍嘅光學變焦。咁所以咧就令到點解個 sensor 嗰個模組會咁厚嘅原因啦。咁但係個超廣角鏡頭咧都冇乜特別。咁但係有個另外一個特點咧就係話佢拍 spatial video 咧，咁上年咧就淨係支援30 fps 啦。咁今年咧就會主鏡頭升到去可以支援到120 fps 啦。點睇啊？大家？哇！呢個我睇到咧，佢話你話有啲咩1/1.13 係啦，同埋6倍嘅光學變焦係啦。哇！即係你知啦，不嬲都搞開呢個即係嗰啲搞咩啊？
買運動相機，同埋啲 podcast 啊嗰啲，即係雲台相機啦。哇，其實個 spec 好似而家都係玩呢啲嘅，差唔多。嗱，其實佢有1.1寸。1over 1.1寸，即係其實佢當1寸 sensor 啦。其實呢個而家都係差唔多1寸 sensor，同埋都係6倍光學。即係我覺得而家係玩喺手機上邊，咁其實都。但係你覺得個厚咗2mm，你同埋重到240 gram，你會唔會覺得好大負擔？尤其是你，我想問你有冇長期用 Air？咁我又唔係長期。嗱，我就係長期用 Air 嘅用家。咁你就我就瀨嘢。咁你真係唔得啊！唔係你翻唔到轉頭嘅。係啊，呢部都頂唔。我用咗 Air 之後係翻唔到。即係我反而用慣呢一部就呢部都就冇。而家我部 Pro Max 就係變咗我用嚟拍 Real 嘅機咯。喂，我調翻轉喎。你叫 Air 用嚟拍 Real 嘅機？唔係，即係我你調咩翻轉啫？即係我用後備機用 Air 咧嚟影翻我而家喺呢度即係手提電話上面嘅資料。我都係，係嘛？我係咁樣咯。點啊？唔明。即係你 Air 係佢後備機啦，有手機咁你咪攞部 Air 影部 Pro Max 咁樣咯。即係影個 second cam 啦，當第二部機啦去影。我就係 Pro Max。我覺得冇所謂，因為我發覺其實原來咧。我前嗰排摸手發覺，其實原來嗰部 S26 Ultra 咧，原來都比我想象中厚，咁所以我覺得，你覺得其實厚少少冇乜所謂。幾多啊 ？S26 Ultra 嘅9點幾，咁9點幾其實睇差唔多遠啫嘛。係同我實講，你諗下，你嗰部嘢，即係可能係手大啦，揸下其實你用1-2-3個月，其實你習慣咗。其實係可以慣，其實係會慣嘅。即係佢好似佢咁樣用慣薄嘅。係啦，我覺得係會慣嘅。即係如果你要我今日即刻拎走我部18 Pro、iPhone Air， 然之後叫我用17 Pro 得唔得？得。但係2mm 係咪真係咁大問題先？大家我覺得我覺得其實唔大問題。但係我覺得一出嘅時候，應該好多聲音都哇！我哋好重啊，又好厚啊。尤其是因為 Pro Max 咧，分別粒完殼其實覺得冇乜分別。因為嗰啲殼有啲殼有厚，有啲殼薄咁，其實撈埋我覺得係啦。我覺得香港人咧，或者台灣人咧，就最冇資格話部機重同厚嘅，因為個都用紅，咁你做重咩厚咩啫？唉，咁係嘅，但係佢又電大咗嘛？又電大咗，係啦。而家 iGenius 咧，which 係一個好大嘅 leaker，就話部機會可以同7000 mAh 嘅 Android 機可以對撼，其實幾好。因為其實而家嗱，老實講，而家部 iPhone 我當 Pro Max，我用緊 Pro Max 啦。其實你香港用係夠嘅，咁但係有時弊咗咧，我漫遊特別嘥電噶嘛，咁所以其實我出去嘅話咧，去日本玩啊嗰啲咧，一日係唔即係 long last 唔到一日。咁但係如果加咗之後，咁我希望咁如果你真係啦，到出去漫遊啊、外遊玩嘅時候，一日都 long last 到，咁我覺得啊，咁就心滿足啦已經。但其實你而家唔得咩？唔得，我而家去我而家出去平時去啲地方唔得。我反而擔心啲數據唔夠用啫。我會擔心啲電，你有錢就解決到㗎啦。但係冇錢啊嘛問題。好，我哋講完 iPhone，我哋講下一間大公司啊，我講 Samsung 啊，我哋就講下 Samsung Tri-Fold 一個我諗大家都遺忘咗嘅一部機。香港冇出 Samsung 3摺，係咯，佢台灣出香港冇出，我唔知點解。係咯。Anyway，佢大家都以為佢靜咗啦，但係原來佢係有計劃緊做下一代嘅，默默地。然後因為近排有個 pattern 出咗咧，有個專利出咗咧，就係講佢喺3摺嘅機身入邊，其中一個接痕位可以攝一支 S Pen 落去，係啊，即係啱好包住，即係個G 位個末端嗰度啦，即係當成 G 咁樣個末端嗰度咧就有個縮少少，咁有個空隙就可以啱好就放支 S Pen 落去。然後嗰位又有磁吸，然之後又可以幫支 S Pen 插電，噼里啪啦。咁係點啊？內 mon 可以用 S Pen？ 應該係內 mon 用 S Pen， 正常都係嘅。咦？咁 Fold 機即係我哋用開依家啲 Fold 應該唔會接住個 S Pen 功能。唔會啦，你普通你單接，即係你一接一下咁，你邊度位攝落去啫？係你因為而家呢個我話之前吹緊啲 Fold 機冇晒 S Pen 用我覺得而家咪講，唔係我覺得唔出奇，可能都 keep 住冇，咪淨得 Tri-Fold 先有咯，而家咪淨低。同埋咁講，呢個係專利嚟嘅，係啊，因為幾大把公司整完申請完專利之後唔出，都係嘅， 10幾年唔出。咁佢研究緊咯，即係係啊。咁講佢呢個畫面，你話合埋部機係 OK 啦。咁但打開嘅話，你知 S Pen 你唔用啊，擺側邊。我覺得其實佢呢個 idea 係成嘅，即係揾到位攝支 S Pen 入去，然之後幫佢插電。但係佢打開之後要喺機身揾多個位，喺側邊又好，喺機背又好。
揾個位可以繼續持吸住 GS Pen。係啦，如果唔係，我打開咗之後，我唔想用 GS Pen 嘅時候，我就企咗喺度。困一困啊，跌落地下，跌咗唔知去邊度咁樣啊。不如我理解下先，佢要打開咗之後，GS Pen 唔係攝咗落去噶？唔係，其實佢黐住嗰條邊框嗰度。佢就咁黐住嘅咋，即係磁吸咯，磁吸哦，係啊。唔怪知呢個 concern 咯，咁真係冇位擺嘅。但係佢係醒嘅，即係佢揾到個位攝 GS Pen，俾翻 GS Pen，係對 S Pen 嘅 fans 有啲希望。係啦，即係呢個。The only one。但係係咪真係會出我唔知。希望佢諗到其他辦法咯。喂，有啲似咧，好似嗰陣時嗰啲寫 diary 嗰啲日記咧，嗰啲係啊，係咪啊？好擺喺攝喺側邊啊，大家要攝咗落去啫嘛。你咪又係嗰幾招，你咪整個濕鳩機殼俾你攝字係。係啊，一係就攝喺個書脊嗰度，即係個接痕，一係唔係接痕個膠位，一係就攝喺入邊。但係咁耐以嚟咧，S Pen 都唔會有磁吸嘅喎，係嘛？係啊，冇喺 tablet 度磁吸。佢哋一路有做 tablet 磁吸，但手機就冇，但係手機就冇做過。咁你就算係磁吸啊，我部手機咁樣，我覺得都好易甩甩咗佢。係噶，其實係嘅，打開我成日都好驚。咁你咪 at least 其實你打開一部機都係算一個比較靜態環境用，咁理論上就冇咁容易。唔係，但係你都要照顧有啲 edge case 係。我打開咗，我唔想用 GS Pen。你估會唔會嗱？佢而家可以咁樣攝啫，咁但係其實實際上面用嘅時候咧，嗰個人會唔會真係有隻手又要 hold 住成咁大部機，跟住支筆又唔知揈去邊度？所以應該係坐低嘅時候用，係坐低嘅時候先，即係坐低嘅時候先可以開三摺咯，係咪啊？點解？如果唔係咧，咁其實三摺你都要坐低嗰時先會開嘅。佢可唔可以兩摺㗎？唔得。之前嘅三摺 design 就唔得，新一代會唔會得唔知？咁即係咁，但係佢而家內接其實都唔焗你開住就要內接都做唔到，焗你開住嘅時候就要拎支筆咯。唔知啦，如果唔係壓咗個位咯，成個 screen 裏邊有支筆你。唔係，咪擺喺邊，咪打開完之後喺個邊框嗰度黐住。係你唔好嚟，總之有得用 S Pen 已經好好噶啦。S Pen 嘅最大 fans，佢有就得嘅，有就得噶啦。我理得佢點擺啊？或者你夾喺耳仔啊？都係嗰個 Samsung。如果你出一支 S Pen，然之後貴一貴 Wallace 都會買。係啦，起碼有一個客戶啊。不過你講得啱嘅，佢都真係攞個專利先啦。係啊，佢而家就做個專利。好，跟住下一樣嘢係阿 Daniel 帶咗翻嚟，真點新 gadget。喂，呢個正。嗱係啦，咁而家喺我隻眼嗰度戴咗呢個有副好文青嘅眼鏡，呢個就係 Emo Go 3啊。你好滿意自己嘅形象啊？係，其實 OK 嘅。呢個眼鏡其實個眼鏡係幾好睇嘅，即係以一個佢係一個智能眼鏡，係有 mon 嘅智能眼鏡。雖然佢個 mon 係嗰隻綠色嗰隻 mon 啦，係，但係佢係做得個框係做得幼，同埋唔係好似智能眼鏡碌嘅。因為咧嗱，我頭先一嚟到啦，係。有新嘢玩，你都知我好中意玩呢啲咁嘅眼鏡。係咯，你最 professional 啦，中意啊！咁跟住之後咧，我即係之前試過 Rokit 啦，係，但係呢隻靚好多。係呢個好明顯嚟，你可以俾交時間俾你講下點解佢會可以做得咁幼。係嗱，呢個咧其實咧，我覺得呢個幾個 design 好啦，即係除咗啱啱設計好即係你話自然啲之外啦，佢咧我覺得有隻幾讚咧，就佢電池咧。佢電池其實收喺個鏡框嗰度，即係個鏡框啊，其中一摸手係啦，呢度咧耳仔位係啦，呢度其實咧你可以剝個電池出嚟咧，咁你就可以換，咁佢俾你有另外一 pack 嘅，咁你佢有個另外一 pack 咁樣咧，你可以隨時充個後備，咁你一冇電係你可以即刻換，你就唔使好似之前講嗰啲眼鏡咁樣，係啦，你唔使之前講嗰啲眼鏡咁樣，哇，你又要用完幾粒鐘咁，跟住又冇又要再充電咁樣咯。我想問會唔會個尾好重咧？即係又唔會頭輕尾重咧。同埋啱啱你都話試嗰時都話冇咁，即係個邊框，起碼冇你上次講嗰個 Snapchat 嗰個眼鏡咁誇張咯。同埋做咩啊？哇，奇姐戴得好有型啊！因為我最醒係嚟，我就要啲反應。我就係見到之後，我就覺得咦。總之我都問佢姐夫啦，同埋我都係有啲咁樣諗。嗱，我試咗幾個，頭先咧有頭先你講嗰兩個 point 啦，第一個 point 咧就係幼，同埋咧喺側邊望咧，其實個平面都幾靚嘅。佢係真係似一副正常眼鏡咯。同埋咧，我而家試咗，我係唔中意佢個紅色嗰個 accent 啫。係呢啲 deco 嚟噶嘛。但係我覺得咧，嗱，之前咧我都即刻睇緊啦。誒，會唔會咧好醜啊？即係後邊呢個咁闊啦，即係擺電嘅位。但係其實咧，你放咗落去咧，其實呢啲耳仔位咧，其實原來唔好在意，遮咗咪。同埋個 balance 咧，你唔會再向前邊啊。有時咧呢啲鼻
尾位咧會一路咁跌落嚟嘅。你戴咩 glasses 都係嘅，但係而家呢度咧反而調翻出嚟幫你。我個重量就幫你平衡翻，有啲道理喎。係啊，所以我頭先都覺得咦幾好喎咁樣，同埋頭先我都睇咗一兩眼嘅。係啊，都幾清楚。你個系統係用咩？個系統都用自己嘅，咁但係佢國際，因為我呢個國際版嚟嘅 Global 嘅話就已經 input 咗ChatGPT 啦，同埋 Gemini 嘅。咁 ChatGPT 好似香港都係用唔到嘅，咁你又可以用 Gemini model，咁但係淨係可以用最 basic 嗰，即係我見到佢 option 係有嗰啲咩深入思考嗰啲，咁但係佢就 blank 咗。可能就唔俾你用咁樣嗰啲咯，係啦。但係最正應該係可以對應廣東話頭先問你。係啦，啱啱話係啊，廣東話係用到嘅，即係你無論係問 AI 功能，廣東話係用到。我有個問題，係佢可唔可以 through 個眼鏡用到我電話嘅 AI？唔得，唔得，好似應該唔得嘅，應該唔得。咁好似兩邊嘅 system 嚟㗎。係啦，有啲唔開心。因為好多人咧都成日係，sorry，有好多人咧成日問咧，即係話可唔可以咧係將部電話嘅嘢咧資料 data 咧就即刻喺呢個 display 啊，或者係過落去。我都唔係想呢樣嘢，我純粹想係Apple 啦嗰啲嚟。我撳個掣，然之後佢可以幫我叫醒 Gemini，然之後我直接同 Gemini 傾偈嘅。得唔得啊？呢個其實咁但係其實你叫佢，其實你都直接叫緊 Gemini，其實都係。不係佢嗰套 Gemini，佢入邊嗰 Gemini 咁唔同啊。佢嗰度 Gemini，你就用唔到你自己 Gemini 嗰啲嘢啫。得唔係你 log in 嘅時候 log 翻自己咁得唔得？佢冇，佢暫時我入到去就未見到 log in 選項。就算佢背後係 Gemini 都好，佢話 call 緊 Gemini API 都好，都唔同嘅。OK，咁但係實際有咩作用啊？如果你問到普通 Gemini 嘅問題咯。其實方便咯，你起碼即係如果你出街嗱，因為呢個眼鏡其實佢話有佢話咧可以做到人臉識別嘅，即係認到人樣。咁可能指住就話認到 Wallace 未出，咁但係功能應該。同埋佢話唔係，因為佢相機噶嘛，佢相機咪認到。我覺得理解到係啦，咪認到人樣，跟住就話呢個係可能認到，即係同 Google 相簿認人一樣啫嘛。咁啊同佢講呢個 Wallace 咁樣咯，可能就唔係咁佢個 database 喺邊度嚟啊？係咯。最驚呢樣嘢啫。upload 呢個我未知，因為我仲未玩到呢個功能。係啦，同埋佢有個地圖功能咧，咁但係有導航功能嘅，呢啲地圖都有噶啦。嗱，即係可能眼鏡都有，咁但係就未用到咯。7月尾先用到。因為我之前年頭 review 嗰隻 HTC 5嗰隻眼鏡咧，都話係有人面識別嘅，但係你要自己 upload 相。哦。咁我都記得去 upload 張相啦。我如果咁樣都唔記得條友，唔係㗎。我見過一次嗰啲有時真係。你見過一次你會唔會 upload 張相上去你個眼鏡嗰度啊？你都唔 care 嗰條友，你 upload 張相做乜嘢啊？我會唔會第一次見你食？sorry 啊，nice to meet you，第一次見。唔好意思，影一影，我影你先。唔係咯，勁拍拖先咁樣，勁核突。唔係，但係我想問實質用處係咩？人面識咁樣？咪就係咯。嗱，人面識別我覺得係真係有用。唔係有咩用處啊？如果你喺智能眼鏡上面，我面盲噶嘛。我面盲真係要認。我哋上次都講過。係啊。我明啊，即係好似我咁樣有時唔記得啲人嘅名，可能去啲重要嘅 event，去啲酒會，死啦！記得哇呢個 CEO 嚟嘅喎，呢個咩 title 啊打晒出嚟。呢啲有用咯。呢啲有用，但係你真係可能真係要個 database 喺邊咯，就係要問個 database 喺邊。所以當一間公司話我可以做到乜乜嘅時候，我哋通常嘅問題就係你點做到，而唔係，但係佢唔會同你講噶嘛。所以咪問咯。所以呢啲時候我哋就問嘅。下一樣我哋要講嘅嘢都係類似嘅，就係我哋講緊Meta 新 AI 啊。Meta 就公布咗一個新嘅 AI 新嘅 model 系列啦，就唔再叫 Meta AI 啦，就叫Meta Muse，一個新系列嘅AI model。咁率先登場嘅咧就係一個叫 Meta Muse Image 嘅圖像生成功能。咁呢個就同GPT Image 差唔多啦，你可以 prompt 佢，然之後佢有個代理能力，你喺佢生成張相之前就會理解你個 prompt，然之後跟住上網揾資料 click 啦。正常啦，正常操作啦。但係最引人討論嘅一個位咧，就係因為佢 Meta product 啊嘛。係啊係。你係可以用 ad， 即係用 ad 嘅 symbol， 然之後加一個人嘅 IG account。如果嗰個人嘅 IG account 係公開嘅話，你就可以用佢入。即係個 Muse AI 嘅就可以用佢啲相去整理一張圖，而呢個功能係 auto 自動 opt in 嘅，你係要喺個 app 入邊 opt out，你先至可以唔俾 Meta 做呢樣嘢。即係理論上，如果而家有一個美國嘅用戶想 at 我，係可以同我生成一幅同我嘅合照。係 exactly。
哦，呢啲又去到啲咩侵權啊？已經諗到你可以同呢個 Taylor Swift 影合照但係冇得嘅時候揀喎。如果你咁樣講，然之後我心諗 what the fuck？有邊個唔用？唔係，你有得你咪你有得熄咁，但係你要自己手動熄，即係個 default 係開咗咯。個意思即係話我點都好，我自己喂，我爸阿媽點識啊？大佬無啦啦，係啊，啱啊，即係我點樣教咧？嗱，第一件事熄咗佢先咁樣啊。係啊，而呢同埋呢個潛藏住噶嘛，我唔知啲係啊呢個消息，譬如我今日先知嘅，係啊我唔知道嘅，咁我咪一路俾佢用緊。如果冇聽到 Big Byte 嗰啲人就撲街噶啦。係啦。雖然嗱呢個功能喺香港未出嘅，但係唔代表外國用家用唔到嘛，咁但係我閉咗。開出緊噶啦。同埋調翻轉，係啊可能佢試驗緊嘅咧。係啊，然後即係可能我有個 friend 住英國冇啲密事攞嚟用，我唔知。即係佢話啊，你用得我哋公司嘅 product，譬如 IG 都好，哦，你就要應承咗呢樣嘢噶啦，默認噶啦。尤其是香港係一個冇肖像權係啊嘅係啊，地方，然後跟住我心諗，大佬啊 Meta 哥，即係 Mark Zuckerberg 哥，你睇到 Grok 嗰單嘢嗰壇deepfake 嗰壇爭議，搞到一鑊泡俾人告，俾幾個國家告緊嘅時候，你都仲做啲咁嘅嘢，咁大唔大回響？咁人哋咩啊？嘛？而家一出就好大回響咯。人哋有咩嘛？咁個 Facebook 個 IG 係佢嘅，佢出個賬咩？呢啲係我嘅。可能又有唔係啊咁啲暗藏嘅條款咧，即係你登入嘅時候，有暗藏條款喺下邊，我鬼知係啦包埋咗唔係，就算係咁嘅話，係咯喂，你養咩 Grok 嗰陣時揦嘢就係啲人用 Grok 個 image generator 整啲裸露嘅相啊嘛。嗯而家基本上我淨係 download 張相都唔使啊，我係 at 嗰個人啊，你幫我將佢換做bikini 啊。咁睇下呢啲，睇下佢呢啲，即係睇下嗰啲色情咩 NS 你嘅 bikini 我就麻麻咯。即係你要睇下佢哋啲條款整得好唔好咯。即係如果唔係一陣間又好，唔係佢哋啲條款整得幾好都好，佢都係會俾人告。你係一個未經授權去做一個裸露嘅相出嚟嘅時候，點解 Grok 俾咁多國家告就係因為咁樣？我問咁咩？睇下佢生唔生成到裸露嘅相，同埋生成到咩程度嘅裸露相？裸露我覺得裸露係極端嘅 case。你唔裸露啊，求其揾個你搭巴巴士，其實你都點解你要用我張相搭巴士啊？即係如果我用佢如果大家條界係話喺裸露嘅話，我哋個社會就瀨嘢㗎。係同埋其實係嗱，可能有啲人唔介意，但係聽落係唔舒服嘅。係啊，即係你可以隨便拎我啲嘢就唔舒服。仲要係自動 opt in，我心諗，係咪癲？因為如果你係唔自動 opt in，冇人會 opt in 㗎。咁你證明呢個功能有問題咯。咁唔怪之頭先你話，唔怪之頭先你話嗰副眼鏡嘅問題啦，咁樣。係啊，即係其實就係差唔多。Meta 係咁噶啦，Meta 而家就係唔可以俾你係咁，唔可以俾佢做大咗。而家就係因為個個都用佢嘅嘅 IG 咁。其實我覺得最緊你自動 opt in 嘅，你起碼你有個，例如可能我一開 pump up 有個畫面，你 default 個掣開咗，你咁你起碼俾個其實我覺得選項識某程度刻意啫。你咪神係啦，你咪神不知鬼不覺咁樣啫，佢特登唔想俾你揀，唔想俾你知添。係啦，冇錯咯。然後跟住我覺得，唉，唔係如果有呢第一單嘢咧，你嚟緊嗰啲可能慢慢，即係如果認同咗呢樣嘢，其他啲人咪繼續發展咯。所以應該唔會認佢歐洲應該又係俾人告。係啦。歐盟一定又搞。係咪試水溫㗎咋？點試？人哋 Grok 阿 Mark Zuckerberg 都試咗一次俾你啦，都瀨晒嘢啦。所以你先咁可能咪就係針對下啲優化咗嘅程序，跟住就咁樣出咗咯。咁咪不停喺度試緊底線咯。係㗎。人哋都瀨咗嘢啦，冇優化到，仲衰咗添。冇優化，佢咪仲多用戶用嘅嘢。佢咪同你講，佢咪真係等出事。佢最多同你講，可能生成唔到 bikinis 嘅，你身體可能邊個部分裸露唔。我將呢條長裙變短裙都瀨嘢啦。係㗎，呢啲又難講啲嘅。美國咁咩？睇下地方。唔係啊，調翻轉頭咧，你唔係話整啲，你頭先你講啲嗰啲咩即係色情啊嗰啲，你整到我醜醜樣樣我都唔中意。係啊，即係你變我個表情咁樣。咁但係問題你。或者好簡單，唔好表情啊！我話我同你合照，如果可能我唔想呢一 part，即係呢一個行為你唔中意咁，但係未必係 foul 你條咯，即係你冇犯法噶嘛，未必係睇一啲 law 點寫。係啦，或者我覺得佢呢啲實咩嘅，實寫得好準嘅，佢呢啲又。喂，咁仲死啦，唔犯法，但係我奈你唔修例咯。呢個不嬲 Meta 唔係有國家未修例，咪又係聽證會咯，嚟嚟去去都係咁樣啫嘛。而家啲科技公司，我如果長遠嚟講，有都幾多故事聽喎，所以記住睇 Big Byte 啦。係啊，長期，因為你發現咧，啲科技公司越嚟越放肆嘅時候咧，就可以睇多啲我嘅節目，聽多啲我節目。
下一間公司，我覺得下一間公司算係咁嘅，但係有啲 red flag 咁解啫。就係咧，我要問一樣嘢，係有冇人幫襯過春水堂啊？我係唔知春水堂係咩。喂，咁搞我而家先睇到，原來我就專登收埋。原來春水堂就係整呢啲。話說咧，係啦，我近排就睇到一間 media 啦，我唔開名啦，咁啊出咗一篇文同埋片。去講一個由中國性玩具公司春水堂，我睇到個 media 名整嘅，你唔好嗱冇人講，我唔俾開名喺呢度。OK，就整咗個新嘅 AI 女友機械人，咁佢哋就冇講係有冇窿噶啦。唔係，首先其實我第一時間先知，我第一時間睇呢間 news 春水堂，咦死啦，係咪香港買珍珠奶茶嗰間春水堂？係一間中國嘅性玩具公司，原來係另一間公司嚟嘅。但係我想問佢咩性玩具公司？咁嗰個 AI 性愛機械人係咩料啊？即係佢話女友機械人啊，係啦，係咯，女友唔係，係女友性愛機械人。冇咁寫啫，佢哋冇咁寫嘅。咁但係有冇性愛成分？嗱，佢其他產品咧係某程度都有啲啦，係啦，春水喎，即係一江東水去東流咩？而家春水喎，春水向交流。對唔住，等陣先，但係講翻嗰個 AI 機咩 AI 女友醒晒，有咩用先？咁個 AI 機械人咧就係佢就係一個15,000蚊人仔嘅一個機械人啦。然後咧呢發出啲聲音嘅啫。呢一個 media 咧就形容為呢個15,000蚊人仔買個機械人係平啦。咁佢話佢呢個機械人係着重呢個呢個情感嘅聯繫。小心啲讀啊！情感嘅聯繫係啦，咁啊，你同佢傾偈嘅可以。咁咧就話間公司花咗好多時間心機去微調佢面部表情，咁用咗9年時間咧去避開呢個恐怖谷嘅效應咁樣。咩叫恐怖谷效應？即係咧個人樣樣係你知係真人，但係佢真到未去到真人嘅位，即係佢係你知係人，但係佢未係真人，你就覺得好奇怪，怪怪的，就係恐怖谷啊。然後咧。個報道仲話呢個機械人咧雖然係一個 AI 有個 AI app 啦，然之後但係佢唔會連上網，然之後就好重視呢個用家嘅私隱嗶哩吧啦。嗱，我就表示保留啦。喺嗰個國家生產嘅產品，好少會有嘅對話記錄，但係唔會連去互聯網，亦都唔會連去互聯網嘅，即係多數一定總會有啲。監管機構係可以 read 得翻啲資料，我覺得 let's say it is true， 係啊，隨時有個鏡頭隻眼，係實有啦。Let's say it is true， 我諗呢篇報道點解我會拎出嚟講咧？我就覺得呢篇報道得正面得有啲離譜，因為大佬有啲傳神啊，唔係因為嗱佢講咗咁多又話好平啊，又話呢個用咗9年時間 click 啦，好呢樣講，跟住我心諗，我望到個樣。大佬啊，大家 Google 下個樣，係 the definition of 恐怖谷咯。其實我唔知甩咗出嚟個塊皮，人皮。唔係，即係我想講，我開嗰啲咩抖音啊嗰啲咧，我有乜 play 啊？佢抖音嗰啲咧，跟住望嗰啲人咧，開盡晒咩顏嗰啲樣，仲好睇過佢咯。係啊，呢個係睇下 Wallace 個樣，好睇啲。喂，我仆街。喂，呢個唔好意思，客席主持係咁嘅。呢個我想講，如果你 Google 咗個樣之後，你就會發現佢同啲紙紮公仔嘅樣有得揮。係啦，佢咪從緊嗰個方向出發，其實。跟住我就心諗，大佬啊，7月嚟緊頭啊！喂。人哋講明15,000蚊係呢啲貨仔嘅啦，大佬。9年研發就特登咁。喂，你15,000蚊買隻飛機杯咋，人形嘅。唔係啊，但係喂，唔係，我想問，你想買啊？你做唔做到飛機杯功能先？得噶啦，應該。我唔覺得佢做唔到啊。對 Big Byte 15,000蚊買翻嚟實測啦。喂，唔好啊！唔要啊！唔係，你係咪真係可以 prompt 佢除衫啊？唔係啊，佢唔係啊，佢講嘢嘅，佢個機械人係淨係面部喐嘅咋。吓，咁但係我性愛機械人我要嚟做咩啊？咁你下邊可能配翻個平時要玩嘅 Mary 公仔咧？係啊，你要自己喐噶，佢啲姿勢。
係個機械係個頭嘅部分，係啊，機械人佢用咗9年時間去整個咁樣嘅樣出嚟啊，9年紙紮公仔咁嘅都唔知樣發展啊，到其實咩叫得好唔好9年聽先？會唔會叫得好唔好聽先？撚知佢啊，佢淨係得講嘢嘅啫，應該。搞錯啊！我俾15000蚊翻嚟叫你信我，你俾啲咁咩嘢我？不如聽 Siri 啲聲用嗰個啦，係咪？跟住係嘛？跟住我睇完成篇報道，我心諗吓係咪廣告嚟㗎？然之後我望一望，又唔係喎，又冇拎，又冇成嘅。跟住我心諗點解呢間媒體會做一個咁正面嘅報道？除非可能嗰個報導者都真係真心覺得呢個好正咧。然後對於佢個樣咁恐怖呢樣嘢隻字不提啊！咁係點解啊？原來咧，係我揾一揾，佢有 source 嗱，呢個媒體有樣嘢好咧，就係佢真係會 source 個原文嘅。係。然之後原來佢原文咧係大陸一個文章，然後嗰個文章就係一個好正面嘅報導。我唔知嗰個網站大陸網站同嗰間公司有冇關係啦。可能嗰間有咧。係啦，可能嗰間有，然之後就咁啱 source 到。嗯。咁個問題都係你 sourcing 嘅問題啊，sourcing有即係你 source 唔係啊，但係個問題你冇如果你淨話跟係如果你淨係講間 media，佢 source 一個 single source，但係做冇再 咁我要嚟做咩啊？係啦，唔係，我覺得你 source 一個唔緊要，咁但係你唔使連你個態度都 source 埋係啦嚟㗎嘛。我就覺得好唔似一個客觀嘅報導。因為如果你係一個客觀嘅報導，你冇理由唔評論佢個樣嘅咁明顯。係咯，係啊，同埋咁你叫抄文咯。佢真係抄咯。都唔係嘅，即係執都唔執咯 rephrase 嘅，係有咁咪 rephrase 過嘅 rephrase 咯，咪就係佢真係連個 angle 都唔執啊，完全冇個人觀點咁樣咯。呢間 media 我覺得嗱，不應該喎，你香港咁大間，可唔可以睇多次個樣？你真係想你睇得自個樣，你會點形容佢啊？發惡夢嘅樣咯？唔睇，我睇完會發惡夢嘅樣。起碼唔會睇佢用咗9年研發然後好咯。驚呢啲嘢。再咪係啊，如果好驚呢啲如果佢真係講話9年研發，我會攞嚟笑咯。係咯，個9 9年年研發，哇，9年真係好。呢個咁生動嘅樣，搞官方係宣稱用咗9年研發出嚟，我會咁講。係啦，我諗下9年係啦，即係暗串下。我諗下9年前我係睇嗰啲乜嘢科技咯。你而家係9年前都唔會係呢啲科技咯。唔係，可能9年你明我講咩啊前都仲係呢啲嘅。咁即係如果佢係9年前出過，我覺得合理。呢好恐怖啊！喂，轉走佢。喂，而家啲機械人，真係好佢哋嗰啲可以恐怖啊去講笑打功夫即係我覺得各樣嘢成啊，打關鬥都唔會出到呢啲9年。我覺得買完翻嚟之後，哇，真係價錢問題係。買完翻嚟之後，佢農曆7月一定會俾嘢上身咯。跟住，我唔知啦。跟住我哋呢 part 最尾有個分啲嘅小知識啦，就係咧，大家知唔知道近排一套好紅嘅 IMAX 戲 Christopher Nolan 嘅 The Odyssey 上啦，係。然之後咧，你知唔知原來 IMAX 嘅製作同剪接係唔同嘅即係真 IMAX 嘅製作同剪接係一樣好 fascinating 嘅一件事。係點咧？就係咧，咁你拍 IMAX 機拍完呢套戲係全程用 IMAX 機拍啊，用15孔70mm 嘅 IMAX 拍。你拍完之後有好多菲林噶嘛，咁剪接師點剪咧？冇理由真係剪個菲林噶嘛。原來佢真係要剪個菲林，但係喺做呢個過程之前咧，佢哋要將嗰啲菲林 scan 做 digital，然之後喺部電腦度剪，剪完之後咧再 export 去另一個 studio，咁嗰個 studio 咧就跟住啲指示，真係 cut 嗰個菲林膠卷，即係教剪嗰隻 cut 啊，係啦，真係 physically 剪，哇，諗起都攰，然之後再黐翻佢，咁復古嘅，係啦，攰啊大佬。而呢個就係 IMAX 剪接個環節，然後咧，點解咧？然後好啦，剪完之後咧，跟住如果要喺真 IMAX 嘅院度播咧，你係要整，譬如我有10個真 IMAX 戲院，咁你要整10個 copy，係啦 physical 嘅 copy 寄去嗰啲戲院。喂，excuse me，點解咁似以前嗰啲戲院？係啊，呢個就走片啊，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呢度播完要俾嗰度播啊。呢個就點解 Christopher Nolan 咁中意 IMAX 嘅原因。咁因為古舊咯，係 IMAX 淨係可以咁樣做先播到 IMAX 啊？定係佢淨係可以咁樣做先播到真 IMAX。真 IMAX 講緊70mm IMAX。然後我揾句，你知唔知全球有幾多個真 IMAX 戲院啊？戲院係啊，大家估啊。全球係全球好少，因為咧佢好強調咧頭先講話真 IMAX，我想問香港有冇噶？冇，冇。香港係大中華區有冇先？冇。咁即係亞洲咧？冇，亞洲都冇啊？咁好少喎，咁偉大嘅嘢都冇過4位數以內咯。
點會4位數啊？佢全球喎，全球。佢而家咁樣成個講，亞洲都冇喎，成個亞洲都冇點解咁多，咁少啊？ 10啊，我啱啱講10就一定唔會10噶啦。咁幾多咧？十幾間。個答案係全球得41間可以播到真 IMAX 真係好嘅戲，少。哇！真係為咗41間戲院，所以佢哋剪完之後，其實淨係大家可能係咪要整幾百個 copy？唔係，係整41個 copy。咁我想問嗰條片，除咗嗰41間之外，其他嘅，譬如我當香港 IMAX digital 播，哦，就唔係由個菲林投影出嚟。係咪真係好唔同嘅咧？我唔知，我未試過。我斷估我哋香港好少人睇過啦。香港應該好少人睇過。我想問佢分佈嘅地方係多數美國，有30幾間喺美國，最近香港嗰間喺墨爾本。哇，都咁多遠喎，成個歐洲得2間。咁點解好貴啊？啲戲飛，我唔知啊。哇，賣到得2間，得41間。唔係啊，我突然間好有興趣睇下有乜唔同啊！我都係啊。但係係去旅行又可以去嗰時睇下，你可以去睇下。但係如果張飛好似睇 opera 咁貴嘅，咁我覺得都值得睇一次啊！一次嘅 IMAX，我諗下全球得41間嘅喎。唔係，我想問下你啦，IMAX 嘅特別嘅地方，除咗 size 之外，真係 size 咯，真係 size。唔係嗱，你唔好以香港 IMAX 啲院個 mon 嚟做比較。香港 IMAX 嗰啲院，就算你講緊 iSquare 又好 K11 都好，佢哋都唔係 IMAX size 嘅，佢哋係播緊。咗都係。佢我印象中佢 iSquare 同埋 K11係香港唯一2間播到 IMAX 比例嘅戲，但係佢都唔係 IMAX size 嘅 mon。IMAX 70mm 播 IMAX 嘅 mon 係巨型 mon 嚟。好嗰啲真係去到好似咧東京迪士尼嗰啲咧勁大嗰啲超大 LA 咧個球體嘅，我覺得係可能嗰啲㗎，我覺得係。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好 fascinating，我就覺得可以。你揀成一場啱睇嘅戲，你可以去。如果睇下你係啊，但係 The Odyssey 係暫時唯一一套全程 IMAX 拍嘅戲。係啦。咁我哋就睇過嘅觀眾可以留言下。我哋就應該冇機會用 IMAX 去體驗 The Odyssey。靠你啦，奇姐，好想睇個 feel 係咩？你即刻飛過去啊！你最有機會做到呢樣嘢，抌低晒所有嘢。你咧即刻飛去美國，或者即刻飛去墨爾本。墨爾本啫嘛，咁有錢一定做到。好啦，今節 The Big Byte 就嚟到呢度先。咁下一節咧，多謝奇姐過嚟做客席主持啦。係啦，我都吹咗好多水。下一節咧，佢係做翻嘉賓啊。係啦，下一節我哋就阿 Daniel 咧就好興奮地準備咗好多問題，係啦，去問奇姐。有啲問題其實我識咗你咁耐，其實我都未必知。係咩？係啊，係。好啊，我都唔知啊。咁我答我幫佢答咯。好，我哋下一節再見。大家好，我係打 Big Byte 嘅 Anson。我哋相信科技唔單止係講產品，喺科技界發生嘅事其實同大家息息相關，所以我哋想透過打 Big Byte 俾大家深入啲了解多啲科技界發生嘅大小事。但係作為一個獨立營運、冇強大後台嘅 podcast，製作呢類嘅內容都唔係一件容易簡單嘅事。由 research 到混音，由剪接到發布，當中係好需要時間同心力。所以如果你哋冇錯啊，係你哋嘅親愛嘅觀眾們，喺從事廣告、品牌營銷或者創業 startup， 總之任何喺宣傳上需要幫忙，又贊同我哋嘅理念，我哋都誠邀你哋合作，成為我哋嘅廣告合作夥伴，可以宣傳你哋嘅品牌嘅同時，又可以支持我哋嘅製作。有興趣嘅話，可以 email dabigbyte@gmail.com 聯絡廣告部徐小姐 唔識算嘅 email 放喺 show note 噶啦。歡迎翻到嚟第2節嘅 The Big Byte Podcast。第2節咧，我哋就嚟深入探討下奇姐嘅內心世界啦。探我啦！我同奇姐都識，我哋識過幾年啊？識過幾耐啊？點知都有3、6年啊，6年5、6係嘛？真係好耐，哇咁耐啦！跟住我都好似即係我啱啱出道嗰時咧，我都好似冇認真地聽你講過呢啲方面。我都好似除咗 live，我都冇特別好詳細咁講。平時食飯啊，咁啲啦。我冇正式講啊，冇正式。我哋今次第一次官方赤裸咁樣拉開、撕開奇姐嘅真面目啊！係好啦，咁我哋問啲簡單輕輕啲嘅問題先啦，都係嗰啲咁嘅問題噶啦，都係呢啲問題個個都問嘅啦。一開始拍片嘅契機喺邊度啫？或者點解會拍片咧？嗱，開始拍片其實可以拍片啊
我睇翻我自己咧19年 YouTube channel 咧，我第一條片咧嗱唔係 on purpose 嘅，第一條片係擺上去自己做記錄嗰啲咧，就係16。咁你正式咧，即係正式以 YouTuber 身咪份14拍年啊，第一條片， 16年係第一條片啊。但係嗰陣時係拍咩咧？6年係第一條片啊。係啊，我初頭咧係擺嗰啲自己唱歌啊。如果你揾到㗎，各位你揾到㗎，同埋嗰啲打排球嗰啲即係比賽啲片啊。如果唔計呢啲咧，如果唔計呢啲 officially 去做呢啲唔係 official 嘅，我自己啦開始做第一條嘅評測片或者產品片咧，就係GoPro 6。係幾時啊，大佬16年，哇16年，哇，都10年啦喎，我冇記錯啊，係咪啊？10唔係18啊，對唔住，16咁快。 8年前係8年前啊，18。但係嗰陣時係點解會拍就係因為咧我成日咧都中意買嘢嘅，大家眾所周知嘅，都睇出周圍買嘢。咁我既然咧我都買嘢啦，咁啊但係不如有好多人問我，呢樣嘢好冇啊？即係啲朋友啊，呢樣嘢好冇啊？嗰樣好冇啊？咁樣，咁我既然有呢個買嘢嘅感受，我又中意睇，因為我平時咧買親啲乜嘢咧，我之前一定會睇 YouTube 嘅，睇下啲人咧啲評測係點樣啊嗰樣嘢。不過我嗰時都唔係咁多香港嘅廣東話頻道可以睇到，我成日都會睇即係外國嗰啲咯，Peter McKinnon 啊嗰啲。咁跟住之後，咁既然買咗，不如18年拍埋咯。McKinnon 同埋Casey Neistat 嘅年代係好睇嘅嗰時，而家佢哋上晒岸啦，係咧唔同咗，有啲唔同咗。咁所以咪嗰時開始拍咯。哦，咁一直開始就拍就唔同，即係自己新買產品就開始拍咁樣。係啊，但係嗰時，嗰陣時個樣真係嚇死人。你有冇睇啊？冇。有冇諗過你而家個樣都可能嚇死人？有。好驚，我自己咧睇翻，我自己都驚嘅真係。睇翻，我唔使騷住噶，你繼續講啦。係啦，嗱咁下一個啦，嗱咁而家你就退休啦，即係正職，你本身正職嘅。正式公開過呢樣嘢？有冇咧？又話我係講話而家做全職咯。係啦，講唔講得嘅咧？以前全職係咩？講得。我喺 live 啊，或者係嗰啲都有講。係。我以前係做教書噶嘛。哦，教咩課啊？教咩？使唔使？嗱，我哋而家我哋 The Big Byte 嘅吉祥物咧就係吉祥物，記者嘅愛犬 Monkey，佢哋之間喺度講你聽。係，跟住 share 過嚟啦，喺我隔離。Monkey 仔，你過嚟啦，乖啲啦，你過嚟啦，你過嚟做嘉賓，呢就做嘉賓。哎呀，有 show 下鏡頭咧。嗱，係啦，有一個嘉賓，我哋有今日呢個好係啦，繼續講。係啊，做咩老師啊？咩科啊？我係教小學嘅，咁我 major 咧其實就係 PE 嘅。我 PE 老師，體育老師嚟嘅。係啊，跟住之後就教數學咯。哦，咁所以其實中學我就教排球啦。都有教中學嘅。即係嗰啲隊啦，隊係啊，係。咁好熱衷呢樣嘢㗎嘛。咁做老師都有冇？即係老師都係啲有嘢好麻煩嘅工作，真係好似普通打工仔咁樣。咁有冇限制咗你拍片嗰啲嘢咧？有冇？有啊，係即係唔係限制嘅，即係其實要應該點樣咧？要自己檢點啲咯。哦，即係唔講粗口嗰啲，即係譬如係咯粗口或者太放嗰啲，咁啊自己要收一收咯。咁樣即係我唔係話唔講，係咪人嚟㗎嘛？係咪先？咁但係即係都會有顧慮。個顧慮就係話驚啲家長啊，或者係啲學生睇到嘅時候咧，即係會有啲最小學生唔好嘅影響咁樣。到時一句啫好簡單，哇！你話隱私表喎，玩完㗎啦。係啊。咁不過嗰陣時我拍片全部都係為興趣嘅。咁如果你為興趣嘅時候咧，咁我覺得即係呢啲我都可以嘅。如果唔係冇得俾我拍嘅，咁我又覺得自己唯一嘅興趣好似唔係咁冇咗嘛，唔開心，唔好咁走一走咯。咁做老師都忙喎，其實咁你忙啊，係啦。咁因為我身邊都有好多 friend 做老師啦。咁其實佢平時生活都已經冇乜時間，即係點樣？有冇點樣 balance 翻個時間？點樣拍咧？我想講咧，呢個問題咧係好多人問我。係我都理解唔到啊！嗰陣時係咪嗰陣時你？我想講，我而家都自己都理解唔到。我心諗你半職出片量仲多，我嗰陣時全職。係咩？係啊，
係㗎。Oh my god！唔係，我記得嗰陣時我都接受過 Creator 訪問嘅。係嗰陣時咧，佢都話：哇，你2個禮拜7條片定乜嘢？哇，咁犀利咁樣！哇，2個禮拜7條片對唔住，1個月。咁我話，即係其實你最緊要好老土嘅就係你一定有呢個熱情同埋中意呢樣嘢先，加上我啲片大家都知道鉗長噶啦，好長啊嘛，仔，好長嘅，咁所以其實咧，比一般人咧 podcast 咁聽，係啊，真係搞唔掂。即係我都好多謝我都好多謝我個觀眾咧。即係其實咧咁多年以嚟咧都忍受咗。呢啲係我嘅觀眾嚟㗎。對唔住，可能真係有啲嚟。咁即係咧去到即係有啲咁特別咁，因為要嘥好多時間去剪啦。但係我覺得有少少，因為係我係教書嘅特質，所以有時講嘢咧係會比較長氣，同埋想講好多嘢，好快講晒俾大家聽，好想試晒所有嘢，就未必係完全拿捏到重點。我驚人唔明啊，我成日都覺得。即係好似教書，我驚人哋唔明，所以講多啲。有啊，我都有啲，我睇其中啲片都會有啲呢個 feel 嘅，係嘛？咁所以有咩 feel 先唔明啊？即係驚我唔明咯。係嘛？即係沉啦。大家自己但係我而家都拎翻啲節奏嘅，即係而家都慢慢啦，開始拎翻啲節奏，但係都仍然都維持喺20分鐘以上啊。我明。係咯，點會調到20分鐘？咁但係你頭先即係言歸正傳講翻咧，嗰陣時個控制其實真係教書咧係越嚟越多嘢做嘅，做 admin 嗰啲嘢好多係啦，哇，好就理解，係啦，你身邊啲人都好多，真係，同埋啲家長越嚟越煩。家長其實都以前即係你啱啱拍片嗰時可能好啲啦，即係呢啲疫情之後先特別多嘢做啫。我諗我一陣間後邊就會講到噶啦，係啊係。係咪？你想一樣先講，我仲想問你，冇問題啊，攬埋佢講都得啦。係咪因為呢一啲原因令到你唔想再教書？咁我講嗱，而家咁講埋啦，好唔好？其實我嗱呢個咧係一個，你好少見咁正經啊，係啊，因為呢個決定唔係霎時之間嘅，但係有一個轉捩點嘅。個轉捩點咧就係到我50歲生日嗰日。我而家你知唔知我幾多歲？其實50幾咯，55啊。我唔講嘅時候咧，整呢位。20幾嘛，咪係咯，我先知噶嘛。嗱，我又覺得你30零就未到去40-50嘅，咁幾靚。OK， 20嘅咩？祝你大紫同途啊！係啊，你哇，原來你50歲，因為嗰時因為最初10幾歲嘅咋，奇蹟你真係唔似咯，50幾嘅都真係唔似。即係最初我嗰時一聽就話，喂，奇蹟退休啊，退休。我其實退休咩料啊？最多咪似40幾，即係最嚴重40幾啫，差幾多係咪先啦？跟住收到退休喎咁樣。唔係，同埋呢個真係要戴頂高帽俾阿奇姐，佢係同啲後生仔係溝通上係好冇 gap，會令到你覺得佢心境上唔係嗰個年紀嘅，完全係。哇！你睇得好通喎！呢點我認同嘅，曲線讚自己。因為咧嗱，我想講咧，我個 best friend 咧，我 best friend 其實係我嘅學生嚟嘅，係到而家都係啊，佢20幾歲嘅咋。我識唔識噶？你唔識嘅？唔係我覺得有時 best friend 嘅嘢就唔係成日見嘅，反而唔係成日見，但係你見到佢咧就好老土嘅，一見如故就乜嘢佢都知嘅，你好坦誠，乜嘢都可以，大家心領神會咁樣。但係我係想講咧，就係我而家51啦，未到50幾嘅，真係。但係我想講就係因為我會正常嘅退休年齡咧，即係60度啦。咁我喺去到50嘅時候咧，因為其實我教書咧，我教咗27年。咁我教咗27年書，其實真係諗下都幾長時間嘅，其實都係啊。我係中意嘅，我係熱愛教書嘅，因為我好中意教人嘢啦，同埋覺得教書咧，其實係你係一個唔係好悶嘅工作嚟嘅。嗱，我唔係話工作量多而覺得唔悶，而係話我面對嘅人咧，就俾到 react 你係啦。因為其實基本上咧，我爹哋以前係做生意嘅，佢想我承繼嘅，但係我唔想，因為我唔中意做生意嗰個課係啦，打嗰啲啦咁樣嗰啲。咁但係咧，就我中意教學咧，就係話，其實你每年咧
見到啲小朋友成長上去咧，佢哋有變化。有啲人你會覺得，成長咗啦，你嘅叫做養育咗一個人出嚟咧，能夠有成就啦，咁啊，佢哋就畢咗業，都感動。但係又一批人又嚟嘅喎，係啦。所以其實咧，你會見到咧係不停變嘅。而我一個人咧係會對住，譬如一班30幾人啦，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性格嘅。咁但係着重咗頭先我所講嘅就係，我對嘅係學生，係你會感受到我係對學生有滿足感。我會對教學，會對同佢哋傾偈有滿足感。但係去到後來咧，即係我會開始覺得，即係好似頭先阿 Wallace 都有講到，有少少唔同咗。即係大家都知啊，其實你大家都經過學生年代啊。你而家諗翻轉頭，可能自己都覺得老餅咗噶，因為你覺得點解而家同我以前讀書嘅唔同嘅個感覺啊？係咪？我會教咗20幾年咧，我會更加深深係感受到個感覺係乜嘢咧？好籠統講，越嚟越難教。啲學生，尤其是呢，係咪你覺唔覺係呢幾年？特別係呢5年。冇錯，係啊，真係噶。我都 feel 到。你 feel 到？嗱，如果你叫做一個行外人都 feel 到。係啊，你唔係前線嘅人，你都 feel 到咧。我相信而家即係可能有都好似我咁樣有教書噶啦，佢哋會更加 feel 到嘅。咁個情況啦，冇辦法嘅，有時係，譬如社會因素啦，家長嘅諗法啦，而小朋友自己係睇到家長嘅諗法而改變咗佢嘅諗法，係咪好複雜？但係其實你好易明，因為學生係 copy 家長噶嘛，而家長咧，我係嗱，好似當佢啦，10年前我哋要就唔同咗，要就嗰啲家長嘅要求，可能咧就要教育咧就可能退一步。有啲即係客氣氣啊，我簡單啲講啊，冇體罰啊嘛，以前有體罰啦嘛，所以我唔係講到咁極端體罰嘅，即係可能有少少嘅投訴啊，可能咧都會即刻會好，我哋會處理點。開始嗰陣時10幾年前咧，就會開始有個感覺咧，就係話嗰啲學生好似係啲客仔，你唔可以得罪啊。好啦，家長到個思想都開始覺得原來有呢個文化，我哋可以爭取好多嘢嘅時候咧，佢哋會要求 more and more 啊，就越多嘢。跟住小朋友見到有咩唔對路，同媽咪講，OK 喎，即係好似養狗仔咁啫嘛。係你俾佢試咗個底線 work 喎，跟住之後佢第2、第3、第4次，佢咪開始唔驚老師咯。佢會同媽咪講就個老師咩而成個嘅氣氛就開始咁樣嘅時候咧，好啦，重點就係個小朋友，我頭先講會畢業噶嘛。當畢業嘅時候，10年之後調翻轉頭，可能佢做咗家長，而呢一批家長間咩啦？再生嘅小朋友，咁咪再越嚟越勁咯。係啦，個思想個灌輸越嚟越，所以個變化係咁樣啊。而我喺50歲嘅時候咧，第一啦，當然啦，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啦。我係見到。我開始適應唔到呢個教育嘅壓力啊！其實係好多嘅同行都會見到啲壓力喺度。佢哋好有熱誠想教書，但係無奈佢嘅壓力係好大，因為又要驚呢樣，我又要驚嗰樣。我教啊，但係，所以點解我近排咁中意睇呢個鐵拳教育？係啊，好多老師，我身邊好多老師都好，即係有教好開心，係有少少發泄自己嘅情緒啊！嗱，我唔係話佢係要體罰，所以我覺得好爽，唔係，而係覺得佢裏邊有啲說話係講到我哋嘅心聲嘅，就係話，當如果一個學生唔再怕老師嘅時候，咁呢個老師係咩角色咧？即係調翻轉頭，老師係怕學生嘅時候，呢個係咪仲係教育咧？即係我唔係一定要佢怕我，你尊重我，尊重係。但係而家係好少講呢個叫做嗰啲咩啊？尊敬師長，真係噶。而家反而調翻轉頭，我哋好似尊敬翻佢哋，因為我哋驚有好多嘢。咁所以咧喺嗰刻嘅 moment 咧，我同埋加上而家係好多 admin 嘢，頭先你講咗啦，我哋好多要透明度高啊嘛，驚瀨嘢啊嘛。咁我哋咪要好多做 paperwork 嘅嘢咯。咁你做你老細嘅，我都明白嘅。老細都驚孭鑊噶嘛。或者老細都要做到好多 paper 列明晒出嚟。嗱，我教體育啊，我仲深刻印象。最簡單選拔，好簡單啦。你作為一個教練，你梗係選人噶啦，係咪先？我選一個人去，譬如當入排球隊，我用發球嚟做標準。哇，佢
都打唔中個波喎。咁好簡單啦，有50個人嚟選，我有10個係打到個波嘅，會揀嗰10個咯。理論上我可以揀到10個啦，係咪？係咁其他嗰啲咁可能佔大多數噶嘛，係但可能有其中1、2個就話：你點解唔揀我個仔？真係你唔問我，但對唔住，佢唔係你問我，係佢上校長室。哦，咁啊要解釋啦，要解一大堆嘢。係啦，嗱，雖然校長係理解嘅，係即係因為你知道你係咁啊嘛，但係可能我家長就要求我要 check CCTV，係咪好叻嘅？係，但係我點會俾你 check CCTV 咧？講真，係咪先？啊哈因為你係你即係咁咩？你個個走去 check CCTV，你唔使運作噶啦，成間學校係咪先？你下下乜嘢都話 check CCTV，係咪？係你唔係法律嘢啊嘛？但係而家我係選拔啫嘛，嗯跟住佢就話你用咩 criteria？你覺得佢唔得，咁點啊？咁校長就會唔緊要，其實我都明白噶，不過我哋都 black and white 寫翻出嚟先，咁我哋有當有個 record，亦都係理解喎，係咪先？咁但係如果你就下多咗嘢做你下下係咁樣，係啊，咁我仲做啲乜嘢？係啊，要我解釋你個角度隻手少咗15度咁樣，唔得。同埋就算啊，頭先我講你嗰10個裏邊有啲人真係打到過去，但係我貴乎係咩咧？我個經驗同埋我個價值嘛，我覺得你有 potential， 我覺得你係可以做到，只不過係方法唔啱，我有信心教你。咁所以量化，唔係啦，你又好難量化噶嘛。咁我咪選咗你出嚟咯，係咪？如果我淨係話你開波開到最遠50開到個波30米，我就選你；開到20米我就唔選你咁樣。我叫個校工落去選都得啦，使乜我啫？啱唔啱先？即係我覺得我哋嘅專業價值就喺呢度，但係而家啲人唔係睇專業價值嘅，而家係睇對自己嘅小朋友有冇理，佢就會爭取。咁我個壓力就喺呢度啦。哦，所以你就翻嚟啦，係咪？我都望到你眼神望咗好耐啦，所以就萌生咗呢個念頭。其中一個啦，我就好快再講啦，就係因為到50歲嘅時候咧，我就諗緊，因為頭先個主要嘅原因，我一生人咧一做呢份工就做到尾，冇轉過工噶我，而呢間係我嘅母校嚟嘅，即係我係好念舊嘅人嚟，係或者係我好驚轉變啦。咁我好想回歸翻母校啦，亦都好想教翻啲人啦。因為我以前好曳嘅學生嚟嘅，就係因為一個老師 touch 咗我，而教到我去翻一個好嘅正途去讀大學。好多老師都係呢個咁嘅。咁即係呢個係好有趣嘅教育嚟嘅。咁所以咧，我就繼續啦。咁但係我見到頭先嘅情況，同埋我覺得我50歲，我再開始 handle 唔到呢啲教育嘅嘢嘅感覺。我覺得我再落去嘅時候咧，我只會越嚟越惡化嘅啫。咁即係我唔係話個教育嘅問題係好大好大，係需要改變，但係我冇辦法轉變。個感覺就係一個社會嘅風氣咁噶嘛，你點轉變啫？倒退翻5年再嚟過 restart 咁樣啊？唔得。而我冇能力嘅時候，我覺得我要鬆一鬆啦，攰啦。我覺得如果我仲有嗰10年，即係退休啦嘛，我想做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如果我譬如好簡單，我冇跳過笨豬跳，我冇試過 skydive，我冇睇過櫻花，因為我啲假期唔啱嘅，係咪？咁如果我到去到60歲嘅時候退休啦，我先開始做呢啲嘢，我有冇力去做咧？因為點解咧？我媽都老啦，開始，我媽成日都講一句說話：阿仔，如果你同我去到旅行，就盡量去啦。我驚我下年行唔到啦。咁所以你見到我而家成日同我阿媽去旅行，我好中意，好 enjoy，越嚟越 enjoy。就係我唔通到60歲，我先想做自己想可以做到嘅嘢。咁我就不如50歲嘅時候，我已經遲啦，但係我都想自己做自己最中意做嘅嘢。例如拍片咯，例如我而家有僅餘嘅，即係唔係僅餘，對唔住，都唔係僅餘啦。我而家有嘅觀眾，我有嘅觀眾支持我嘅時候，不如我又試下呢啲，又有其他廠商可能會俾機會我嘅時候，我嘗試用呢個作為一個興，即係用一個興趣嚟做得開心嘅嘢咯。I see，係啦，咁係啦，我費事講得咁耐啦。大家如果想再聽耐啲咧，聽我個 live 啦。其實我想講好耐，不過阿 Daniel 真係好好問我呢個問題。好，咁但係嗱，咁你退完休啦，即係你而家全職就唔係，即係你退休啦，而家叫半退休，而家叫全職剪片，即係拍片咧，做 creator。有冇同你嗰時即係同你嗰時未做咗決定之前，實際上有冇有啲落差咧？有冇啲？有噶，
有噶。佢諗住決定呢樣嘢之前，我已經同佢講啦。有噶，有噶。其實我都有問過佢哋，係全職嘅人係咩心態，同埋首先啦，搵唔到食啊，或者係真係得唔得啊？嗰樣嘢食係有落差嘅。但係呢啲落差咧，我係有預計嘅，即係喺你個係啦，即係喺我個 plan 裏邊嘅係。我以前咧成日俾佢哋羨慕咧，嗰啲咧就係話。我係努力去拍片啦，即係我放完工翻嚟咧就夜晚再做改下簿，即係剪片啦。星期六、星期日先有時間出去拍片，係好辛苦嘅。頭先冇講到啦，係辛苦嘅，但係 enjoy。好啦，但係嗰陣時有個優勢咧，就係佢哋都會講，因為我有份正職啊，我拍 YouTube 係退可攻進可守，係啦，我咪最多唔拍都有，即係都起碼有錢收入啊，拍少啲咯，得唔得？或者唔好拍咁長，唔得呢個，即係唔會話冇咗拍片我就乞食啊，咁即係唔會做唔到呢樣嘢。咁呢樣嘢係可以無後顧之憂咁樣去，你會發覺 enjoy 喺條片裏邊嘅，因為我會擔心，係啦，唔使擔心啊嘛，唔使擔冇咗飯碗嘛。好啦。但係到全職咧，就另外一個玩法啦，係咪先？我諗你更加深感受啦。但係我自己都有衡量過嘅，我衡量過就係話，起碼我真係同你哋唔同，我做咗27年嘢，唔多唔少有少少積蓄，同埋少啦，唔係我好大使嘅，對唔住。同埋即係我加埋即係可能嗰啲叫公積金啊、退休金啊之類嗰啲啦吓，即係我唔係話呢啲錢係夠我繼續銀腳花。而係話我可以有個 backup， 係啦，即係冇話即係手停口停咁樣啦。我記得咧有個品牌嘅即係 PR 啦，大家都識嘅，係 M 字頭嘅。佢同我講話，嗱，你諗清楚先，你諗清楚先。首先你覺得你而家嘅儲備金各樣嘢係夠你支付你未來嘅醫療啊？touch 咗我醫療，點解？你年紀大嘅時候，你最花得多錢嘅係最大筆嘅係醫療。你雖然可能買保險啦，你冇呢筆錢嘅時候咧，你第陣時咧，你話啊唔係喎，我每個月使1萬蚊去食飯啊嗰樣得噶啦。但係醫療你失驚無神，可能你幾廿萬你就死啦。係。咁跟住第二樣嘢咧就係話，我因為除咗有積蓄之外啦，二嚟咧就係我可以代貨噶嘛。係，即係我都可調翻轉頭啊！我呢個做正職，嗰個係我嘅興趣啊！而家代貨需求係大嘅，因為真係好多老師都辛苦要進修啦，或者辛苦咧，真係會病到嘅，真係嘅。咁所以咧，我即係可以翻去做代貨，調翻轉頭咯。你有冇做過？有，多唔多算唔算？呢年裏邊唔多。有呢個機會嘅，但係呢年咧我又放肆咗自己嘅，放肆咩啊？以前冇去到旅行啊嘛，而家成日都唔喺香港，撞咗個旅行嘅，就當唔到貨。而家係啊，即係有啲成日其中都唔知幾多日飛咗，唔知去邊度。次次想揾佢，跟住佢其實我哋今早度好耐，佢哎呀唔得，我去咗旅行嘅咁樣，去呢度去。有機會我都想去，因為我想去做咩咧？就下邊嗰啲啦，係，因為我中意去旅行就拍片嘅。係啊。其中係去旅行係可以做到嘢嘅，我係去，其中都有問過點解你成日都唔去旅行嘅，跟住我就話，我去旅行係就係去旅行，要翻到嚟之後係要用好多時間恢復元氣嘅。嗱，我夾喺你兩中間，即係我去旅行，即係大家知道每年都去悠長假期，我悠長假期我真係要。嗰幾日係冇嘢做，即係當其實係轉個環境做嘅啫。真係要放。Otherwise 就係可能我啲 friend 同我一齊嚟，我都唔得，我都係就係同佢玩就冇時間做嘢，我都係。係，喂，但係我呢個我可以做嘢，但係我會俾人投訴。所以我都係決定。嗱呢個咧，我都有想講翻少少，其實跳到下邊嗰啲咧，唔緊要，因為咧，呢樣嘢我係喺鏡頭前面啦，我真係要繼續要多謝我屋企人，同埋我啲朋友嘅，因為其實我未試過自己一個人去旅行嘅，應該試下啦。有咁嘅想法，但係冇咁嘅勇氣。冇乜，我都自己去旅行咧，驚咩啫？唔係啊，我好驚悶噶，我驚自己人去旅行係一個福氣啊嘛。福氣。我發現其實係一個終極，你係醫人啊嘛。唔係啊，我想講有啲 YouTube 都話你唔係，你一定係醫。我唔係，我嗌噶玩嘢啊。
10個人咁準，你再做多次個 test 唔該。我做咗3次、3-4次都係，唔係嗱，我係咧，譬如咧，如果食 lunch 食飯嗰啲咧，譬如同啲同事嗰啲咧，我係中意咧自己食噶，我唔中意同人食噶。我覺得我好驚應酬。你揀性 I 唔係，其實 I 同埋 E 咧，唔係講你份，係睇下你覺得你係獨處嘅時候補充到能量，定係你同啲 friend 一齊吹水嗰時可以補充到你嘅能量？你覺得係邊種啊？我覺得兩樣都有喎。我覺得佢一係49，跟住我中意吹水咯，咁樣。我中意吹水，但係我唔中意應酬式吹水咯。即係你而家我咁樣傾偈，我會好多嘢講。但係如果你去到一啲 event 嘅場合，我要你好啊，我係邊個啊嗰啲，我唔得，我唔得噶，我會匿埋嘅。係啊，咁係啊，正常吹水，咁係咩啫？睇社交啫。不過頭先講到我就係多謝我啲朋友嗰啲成咧，因為我每次旅行咧，我真係我已經 plan 定可能2個至3個 product 嘅。唔係咁，但係你旅行我覺得唔好嘥啊。咁但係旅行你係試定，你可能你都去過旅行 during 個旅行，你都會剪埋片嗰啲先。定你剪片就唔會。試過有啲片趕我試過。我係點樣咧？我係去旅行嘅時候咧，而家我屋企人啊，同埋我啲 friend 都慣噶啦。我會係有啲 moment 咧，我係會，譬如佢去一個景點，佢哋自己會影相嗰樣嘢，我就會自己行埋一邊咧，就講嘢或者拍啲 test 嘅 footage，我會咁樣嘅。但係佢哋都會就我。我好有個疑問就係你點解可以喺嗰陣時 on the spot 諗到講咩嘅？你準備晒噶嘛？即係但係佢諗到可能你試航拍機，咁你去到嗰度都係。嗱咁樣呢樣嘢咧，我都係學緊嘅，或者有啲巧妙，就係咩咧？第一，我首先會諗定自己啲 point 係要做啲乜嘢，我要影啲，譬如我要影低光嘅，我要即係我冇講 location，我要影低光，我係要影一個嘅譬如 test dynamic range，我要慢動作咁樣啦，我要影呢幾樣嘢，但係有時去 on location 咧，其實講真啦，我好多我都唔係 plan 嘅行程。所以咧，我去到嗰度，喂，我覺得呢度可以影呢樣嘢，係啊，我就即刻喺個 checklist 度記得嗰下，唔係，其實係要記，我覺得係我係記唔到噶，係啦，記得即係我平時咧，我都好中意，可能試手機咧，都係去外地試啦，就成日影相啊，影相好靚，跟住翻嚟香港睇啲相，靚啦，呢個冇夜景，係啦，係冇夜景，超廣角又冇影喎，哎呀，點咧咁樣咯，就係呢個世界有 notebook 噶嘛，唔係寫完之後跟住即係你要睇，唔係寫完之後你去到嗰個位，你喺度玩嘅時候你唔記得你就唔記得。嗱呢樣嘢係要有啲犧牲嘅，係啊，即係你點啊？長期攞住個 note，我明你講咩，即係記住，唔係我係出發之前咧，我就知道我今日我要影到呢3樣嘢。哦，即係定埋，即係已經同咗自己講，我要做啲，譬如我呢幾次啦，我 test 即係podcast 啊嗰啲啦，咁我知道去現港裏邊，即係嗰啲夜晚嗰啲船嗰啲地方，我咪知道 test 夜晚嘅夜景咯。即係我會一定係喺呢度試噶啦。呢度你會睇得出就係有喺公營機構做過嘅嗰啲人有 planning 嘅能力嘅 planning 咁嘅。唔係，不過其實係有啲 tension 㗎，因為我要平衡啊。我唔想騷擾到我屋企人嘅同埋朋友去旅行嘅時間㗎嘛。我個原則就係佢哋唔可以就到我去 miss 咗佢哋自己 enjoy 嗰個 moment 嘅。咁但係我明白有時好難嘅，即係有時咧你唔見咗一陣啊嘛，唔見咗一陣都西面啊，係啊，俾人炸啊嘛。喂，你影完未？即係快啲啦。係啊。但係呢樣嘢咧，所以點解頭先我一嘢劈埋落嚟，就多謝我啲朋友，OK，佢哋知道嘅。但係最好嘅方法係咩？搲埋佢一齊影咯。我咪搲埋我媽一齊影。啱啱我訪問你一陣間咁樣，咁咪做埋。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培養到出嚟，佢同埋因為而家佢哋都明白係我嘅正職嚟噶啦。咁所以都要協助多啲咁樣。係啦，但係我都 enjoy 同佢哋一齊去玩嘅時刻嘅咁樣咯。好啊。同埋我覺得冇悶啊！我成日喺香港影得太多，試嚟試去都嗰啲地方，大家都湧去西九嘅，係跟住因為好睇啊！係啊，西九係熱門地方。我係覺得開始悶啊！係咪就係因為你成日去旅行拍片，然之後你拍咗5-6年片，你個熱誠都係仲有喺度。嗱，我覺得我拍科技咧，嗱我冇你哋咁專手機啦，即係。但係你會覺得，譬如手機同埋我哋嘅科技啦，叫做，其實我都幾雜嘅拍啲嘢，係好雜啊！我見到你嗰啲種類有好多 KOF，唔係佢係你 Action Cam 啦、電視啦、iPad 啦、AI Note 啦、電池站啦、AI 眼鏡、電腦、手機
59樣產品，咁係人哋做得好，人哋多 brand 揾。喂，唔好意思啊，係我啲小事冇機會啊，我啲小事揾食啫，揾食啫。唔係，我係咧，我哋呢啲產品咧，佢唔會唔出噶嘛。係啊，係不停有新嘢噶嘛。你今次出咗個 Action Cam，下次有第二代噶嘛，有第二代，下年有第三代噶嘛。咁其實每一樣嘢都有新嘅 factor。有新嘅嘢，咁我會保持到。嗱，點解我頭先講到點解開始第一拍個 GoPro 6咧？就係點解我玩咪算咯？因為有新嘢，我覺得好興。不如借呢個平台講埋啊！有啲人咧，有啲觀眾啦嚇，唔係大部分啦，都有啲啦，就會覺得，喂，你係咪好做作啊？喂，咁誇嘅啲反應嘅啫，話哇好靚啊！即係咁啦。但係其實你識我真人啦，我真係有時係咁嘅，尤其是你啊，佢係反應撚嚟，真係反應撚。唔係，佢平時都反應撚。唔係大家，即係咧，你有即係你有啲乜嘢，有啲咩消息想同佢講，就算幾撚悶都好啦。好有情緒價值。講完之後，佢就會俾反應。同埋，喂，咁即係路噶嘛？喂，你下下都呢個咧，唔係，同埋咧，我係一個特質嘅，我係咧好中意學嘢嘅。即係我如果嗰樣嘢係新嘅咧，我好中意。哇！睇說明書我都會嘅，即係我冇好似你咁刨呢個 documentary 啦。但係我會覺得，點解會咁樣嘅？喺屋企就會四圍行噶啦。如果玩 Action Cam 嗰啲，我自己喺即係背後啊，四圍行到行。我喺幻想喺腦海入面幻想。係啦，譬如好似周圍行成個白鴿咁樣。係啊，會噶，着條波耍就咁，係咪咧？喺度飛嚟飛去咯。好彩你冇鄰居會望到你。跟住，條友黐線。不如而家好似學下，喂，上鏡靚啲，要化妝嘅。問阿 Wallace，即係請教佢。跟住就自己成 set 買翻嚟咧，跟住又呢度試嗰度試，又試下呢個 Max 啊咁樣。近排中意睇錶，係咪都研究嘅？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樂趣嚟。你唔樂趣咧，我覺得你唔 enjoy 落去咧，你觀眾知嘅。所以有時我啲反應個嘢咧，其實我真係開箱個，哇！點解今次個 mon 咁得意嘅？我真係會咁樣。我都覺得唔係假嘅。我都覺得呢樣嘢喺奇姐身上係好值得學習。因為開心啲咯。因為我做有時你係俾能量俾觀眾嘅，會滑牙噶。同埋我覺得而家好多有時科技公司開始越嚟越進擊啊，即係乜都話好新嘅時候，然之後跟住我就覺得咪都係嗰啲嘢，你都係鳩吹嘅啫。係即係話支牙膏咪呢啲咯，係咪？支牙膏咁樣。但係你有時咁諗啊，點都會真係佢出新一代，一定有啲好嘢去 appreciate， 因為喺每一個產品背後都真係有班工程師，有班設計師喺度做呢啲。但係我唔係護航，即係唔係話點都要講佢好嘢，而係話佢真係有啲好嘢出嚟，係要吸引到我嘅，咁樣我先會玩嗰樣嘢噶嘛，係咁咯。所以我都唔知大家喺我啲片度有冇開始見到有少少啲奇 Jack 嘅 energy， 同埋唔係你好興奮啊呢排，唔係同埋咧喺背後啊，其實咧就算係唔知我買啲咩新嘢啊嗰樣嘢食咧。我都好興奮。係啊！我想講咧，佢有一段時期咧，係我唔記得咗3-4年前，係咁買嘢嘅時候咧，就係咁好似 sales 佬咁樣咧。嗰期我唔記得嗰期出乜春啊？嗰個螳螂嗰個三腳架，我屌！佢哋咧每逢出嚟嗰陣，哇！有 sales 上身啊！佢咁樣啊！但我真係好興奮，喂，可以咁樣，可以咁樣啊！咁我背後都係咁樣嘅，啱嘅。咁你咁多個，即係你每件產品都係你中意嗰件產品先拍評測啦。咁你咁耐以嚟最中意係你 channel 邊段片咧？邊段片啊？係啊，即係如果揀一段片，你最中意嘅片係邊條咧？會嗱，其實我覺得好中意啊。點解我好中意頭先講咗話去旅行去評測啦？但係其實咧係有條片咧，我係啟發到我以後想。不如做我呢個方向啊！有條片咧，我分開2集嘅，就係我好似知，你知唔知啊？就係喺曼谷。咁我唔係，你唔知？我以為你係講你家居改造啲。哦，家居改造都係一個新嘗試嘅，有幾條啦。咁啊，嗰個咧去曼谷就係咧有唔同嘅。其實咧，我哋做評測咧，最驚同埋最繁複嘅就一定係對比片嘅啦。係好嘥時間噶嘛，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就嗰日咧就係有唔知4部機咁樣啦，咁我咧即係譬如GoPro，跟住就 Podcast， 唔知同埋加埋啲乜鬼咁樣啦，咁我就每日咧就 random 揀一樣嘢做 vlog 機，
哦，我覺得幾有趣喎。咁我跟住就拍 vlog 咯。其實我都有拍 vlog 噶，不過拍下而家開始唔拍啦。點解咧？冇人睇啊嘛。我哋做科技嗰啲拍 vlog 係冇人睇嘅，但係你睇翻我以前邊咧係有拍 vlog 噶。咁我覺得嗰條片係幾好。但係如果我最中意嗰條咧，頭先咧未開始之前，我咪死都要搲部 iPad 嘅。其實就係呢一條，不過冇乜人睇嘅，係咪好衰啊？係邊條咧？我都好有興趣。你都就係呢條冇睇過咧。咩啊？睇下先，冇睇過咧。3號風球下的街拍呢個冇睇過咧。嗱呢個咧係4年前嘅片嚟嘅。係呢條片係做乜嘢咧？我就係超開心地咧，係拎住部XT4，即係富士啦。咁同埋隔籬有個 YouTuber 噶，叫做 Passenger C41，未見過噶你，未見過。我估你同佢咧，佢係咧拍一個大家有興趣去睇翻下。咁就係咧去即係3000，其實唔多 view 啊，真係幾千4000幾 view 就4年咯，4000幾 view。但係好有印象啊，因為咧我哋係去街拍，喂超 relax。佢係一個影專教人去影菲林相機嘅 YouTuber 嚟嘅。係。跟住之後係超 relax，全程咧我哋周圍去影，喺3號風球都好有熱誠咁衝出去影嘅。咁我好少可即係有呢啲咁 chill 嘅時候，但係最主要係咩咧？呢個係我學生嚟嘅。係我小學嘅學生。所以一個小學嘅學生，佢做咗 YouTuber， 跟住之後再同翻你拍，同我一齊拍片。其實個條片就冇講嘅，但係個感覺係好大嘅，好奇妙啊！係啊，即係我中意教育就係呢樣嘢。我好多個畢業生會翻嚟揾翻我。頭先我講個 best friend 係我畢業生。我同啲細嘅或者成日大嘅，我都可以溝通到嘅。我覺得呢個係我嘅特質，而呢個特質喺 YouTube 裏邊咧，其實都有用嘅。因為我媽咪都同我講話，其實你可能啲觀眾緣就係咁樣噶啦，你個 feel 啊個氣場，其實有時你中意睇個 YouTuber 可能都係咁樣嘅啫。咁但係我能夠去同我以前孕育出嚟嘅小朋友去一齊做我自己中意而家嘅嘢，好有感覺。大家有時間去睇下。好，咁再問一條啦。咁啱啱講最中意啦，邊段片用咗最多時間拍咧？有冇話？邊段片啊？係即係啦，可能好花時間，哇！用咗成個月拍嘅咁樣，都有啊。其實咧，如果你有我逢親去嗰啲旅行片都好花時間嘅。係啊，但係我仲要係唔止去一笪地方嘅咧。係啊，係咯，見到幾笪地方嘅。係啊，因為我咧頭先講啦，唯有 checklist 啦，但係其實我冇 planning 過啲地方噶嘛。我覺得嗰度靚，我就影；我覺得嗰度靚，又影埋。係。後邊好多 footage 嘅，即係你肯定知啊，因為你話你個 B-roll 你都唔知有成100幾200條。我而家已經收斂咗，係咪啊？但係我自己如果我影嗰啲咧地點咧，因為有時旅行嗰啲地方未去過噶嘛，我又驚晒，哇有日落喎，哇好驚，我晒咗佢影埋先咁樣，但係其實 overlap 嘅，所以咧。之後剪先大劑，你諗下揀邊個好啦？真係，所以咧劉華係唔會幫我剪呢啲片噶。所有如果我有旅行嘅片咧，通常全部都係我剪嘅。劉華係其中嘅剪接師同助手，因為其實基本上係我解釋俾佢聽喺邊度要邊條片仲耐啊。你剪咗啦，我不如剪咗佢，我自己有記憶點嘅時候剪佢。好，你問完啦？我呢一 part 完，講啦，仲冇問題想問啊？你仲有邊題想分享下？下一 part 係咩嚟噶？下一 part 係同啲科技有關嘅。科技咁我講埋最後一個好唔好？咁我有預備咗噶嘛？梗係得啦。你唔問下我最中意嘅科技產品係咩嘅？我最中意嘅科技產品係咩？各位觀眾，我真係有預備嘅，佢俾啲問題俾我，我俾咗成個問題俾佢。你估啦？最中意啊！最中意嘅科技產品一樣啊，定係一類啊？你呢個問題係咩噶？冇乜所謂。你嘅答案係咩？而家問你可以一類又得，一樣又得。介紹過咁多個嘅產品，科技產品最中意係邊樣咯？我覺得係家用，我估係家用。你估家用？係我估家用。都係同唔知我覺得我個第我覺得係同啲 capture 回憶有關嘅嘢。華啲咧，即係影像。係咯，喂，唔少出聲佢嘅咩？俾嚇親下佢，估唔到，佢撈唔到嘅咩？估唔到啊？唔估，放棄係咩咧？唔係可能你哋覺得我咩 action cam 啊嗰啲啊？佢反而唔會，我就覺得我就覺得應該唔會係 action cam。咁叻嘅點解你哋？
因為太明太多啊，太多啊。哦，我最中意咧係大家睇到嘅，我真係最中意 MV Window。你就係自己睇唔到，大家可以睇翻都好中意。其中啲片即刻話，大家睇翻其中一個家居改造片，最 headline 嗰樣嘢就係佢嗰幾個。因為我特登揾一集live 係講佢嘅，咁但係又冇拍一集嘅。咁其實呢一個咧，我而家係新嘅呢個，呢三個而家大家見到嗰個咧，好似上個月定啲咩？前咗幾日係前咗幾日。但係啲聽眾觀眾唔知係咩嘅話，就係基本上就係一個 mon，但係佢整到好似一個窗嘅一個 mon 嘅裝飾。呢個叫 MOV Window Yo 呢個新嘅。如果喺嗰邊咧張台嗰啲咧，同埋而家擺喺 studio 嗰度咧，就係以前舊嗰代，但係我都仍然用到而家。點解咧？因為其實佢係一個畫面上面嘅嘢，但係你唔似睇電視嘅，你覺得？係。但係又唔係幅畫。佢直情係一個 on live，你見到一個喐動嘅嘢，動畫即係喐緊片嚟，就係。其實呢個咧，即係個理論好簡單。係你有冇去過酒店係冇窗嘅？有啊。你會個人覺得點啊？哇，好憂鬱啊！冇錯。如果你有個有窗或者對海嘅，所以點解我屋企要對海咧？係啊。即係我覺得我係會放空翻自己，同埋咧，我真係會咧每朝早，因為佢好嘅地方咧，佢成日都轉噶。係。啱啱見到轉咗幾個地方，佢會轉咗幾個地方，我會每日都有一個新鮮感噶。當去到哇咁靚，我會定喺度望下，我望個日落，望下啲櫻花，咁我就會好治愈噶啦。好退休生活啊，真係老人與狗啊，好開心。我明嘅，即係如果有時我住嗰啲酒店望出係好開揚。好靚，即係唔係對面樓嗰啲啊，望得好開揚，我都會真係企喺個窗邊嗰度欣賞下，即係可能攞飲杯茶咁杯水咁樣，都會欣賞下。尤其是你做嘢咧，辛辛苦苦咁樣啦，跟住之後你去發下夢咧，咁樣望下咧幾好。你唔係淨係可以望到一個獅身人面像咁嘛？之間即係你可以咁樣揀咯。係冇好，仲有冇咩問題？自費嘅呢個，自費嘅幾錢啊？呢個3000幾蚊一個。即係成鋪就成套成萬嘅啦，係啊，但係買嚟用咁耐 OK 嘅，其實係啊，但係我覺得我覺得啱 Wallace 你屋企係啊，但係佢有 subscription 嘅喎，佢基本有包幾個景嘅，如果你成日都轉咧，佢哋有 subscription， 18蚊一個月即係港幣。咁都 OK， 18蚊一個月實就好。仲有咩問題想我哋問你？問翻轉頭啦，其實仲有下一 part 噶，係咩？仲有下一 part 係咪都係問我噶？係啊，科技嘢咯。咁但係你咪覺得咧？點解喂呢啲嘉賓咁死麻煩咁多嘢？你唔問我個 channel 未最想做咩嘅未來方向嘅？我哋快啲去。最後一個，真係最後一條啦！真係最後一條啦！邊個嘉賓係咁嘅？嗱，咁你未來有冇咩新搞作？有咩新方向先？你個好閒無恥啊！其實你問得快啲講啊！就係其實頭先都有啲想法同大家講到嘅。其實我好想咧，嗱，乜都會做，但係我好想咧去旅行，去做一啲嘢。有時未必可以 stay 喺香港噶嘛。係即係有啲人話旅居啊，但係可以做到嘅，試下咯。但係如果我可以做到介紹產品之餘，裏邊唔係淨係介紹產品，可以介紹埋嗰個旅遊嘅資訊或者地方嘅，咁我覺得幾有趣啊！啲客戶或者係我覺得觀眾都中意睇，但係要有人睇先得咯。我其實我都有諗過呢類睇，咁但係咁你有客，咁你可以試下拍嘅。我要嘗試，其實即係啲成本都唔高，唔係成本都唔少噶，係咪啊？大佬。Mix 我覺得有冇咧？有冇見過呢啲啊？慢慢滲啲咯，其實就因為冇咯。有冇啊？就因為其實唔多見到就係其實係啊，係啊，少咯。會專門做呢樣嘢嘅吓，係嘛？冇專門做呢樣嘢。係啊，我會諗緊，因為我就諗緊可能會喺 Reels 短片啊嗰啲就加呢啲。不過 Reels 我哋都要發展下。係啊，不過見到你哋發展得好好啊。而家呢三個，我想講話3個小伙子喎，老土。呢3個主持係非常之努力嘅，我想同大家講。哎呀，背後你哋唔知，係啊，好努力。奇出到努力咧，段片都已經見到，佢出一段片已經覺得佢努力咗好耐啦，已經。多謝你。依家冇你咁努力。好啦，我哋放個 break 先，我哋下一 part，我哋再下一 part。我唔知點解成日覺得我冇下一 part。下一 part 我哋講下啲我哋要奇出做下啲決定啊，做下啲選擇。科技的抉擇，冇錯。下一 part 再見。歡迎翻到嚟第3節嘅 The Big Byte Podcast。第3節咧，我哋就同奇 J 心靈雞湯完之後就講翻啲科技水啦。係
咁首先第一個先啦，咁第一個啱啱講過，你評測有咁多類產品啦，咁你平時 preference 嚟講，你中意評測邊一類或者邊個 category 嘅科技產品咧？我咧就因為我起家嗰條片咧係就係咩啊？Action Cam 冇錯啦。原來考我哋嘅要係啦，唔係頭先有啲都要考翻，哇！你冇老師口問啊嘛？係啊，咁先有啲 attention 啊嘛，做翻喺 Action Cam 嗰邊嘅。咁因為自己本身中意用，咁同埋咧，我發覺我個觀眾群咧，即係可能即係都中意我去講 Action Cam 或者啲小型嘅，即係可能 Vlog Cam 咁樣啦。令到都好似高帽先，你拍呢個 Action Cam 嘅狀態同埋你嘅內容係唔同嘅，你比起其他 Pro 係啊？點解啊？喂，我都好想知啊！信心問題，你同埋你做嘅嗰個比較啊，同埋你嘅測試會做得全面。我都講比起其他 Pro 得，同埋你成個，佢真係好真誠，同埋你即係你一條片入邊 project 出嚟個形象都唔同，係咪啊？即係等於我都會覺得我講手機同我講譬如講電視嘅時候，我 project 出嚟嘅，係，譬如我講電腦啊嗰樣嘢成咧，唔係唔知呢啲知識，係冇信心嘅，因為我知道勁嘅人大有人在嗱，而唔係話我覺得我自己 Action Cam 好勁，而係話我 Action Cam 嗰啲咧係我覺得 experience 係啊，我好係用呢個用家自己嘅感受，就係嗰啲興奮去做。可能觀眾感受到啦，咁所以咧，變咗好似有少少成為我個 channel 嘅特色，即係有少少代表性啦，即係 Action Cam 嘅都起碼都諗到，奇 Jack 都做過喎，同埋有嗰時好搞笑嘅就係，逢親 Action Cam 咧就話啲人奇 Jack 又要跑啦，即係我覺得幾好笑，我冇刻意嘅，但係我覺得係呢樣嘢都幾好啊。好，咁我哋跟住就最中意邊樣產品？我哋最中意邊樣產品咧？都係 Action Cam，又唔同中意片，中意咩產品？係啦，最中意產品係啦。其實某程度頭先我都講咗嗰個，我係都講咗啦。喺 Movie Window 嘅。不過如果你話類別嗰邊咧，其實係相機，即係其實你 Action Cam 都係相機啊。係。我影相嗰啲有 GR 啊，而家玩 Leica 嗰啲。屌，我想條友係。隔幾個月就買新相機喎！我想講咧，啲人話我成日都毒人啦，但係其實我何嘗出道嘅時候唔係俾人毒，即係我而家都俾人毒。係，但係人哋你出道嘅時候，人哋毒你一部 GoPro 最多咪幾千蚊。唔係，我有一次我呆撚咗，有一次我同佢打完波，食完飯，無啦啦走隔離 DC FIFA，我話做咩啊？買部 GR4，好似落街買餸。喂，你以為嗰刻個衝動啊？其實我喺度不停喺度刨緊 YouTube 啦，留咗嘅，同埋係唔係？不過係有個新奇嘅嘢，譬如好似個網球發球機咁，哇！即刻捉住 Anson，喂，好正啊！喂，又嚟咁樣。我已經見到連續幾個 story 見到呢個網球發動機嚟嘅，好玩啊！間公司已經贏咗好多 attention。係啦，嗱咁啊問翻咁。我哋跟住就呢個環節就係科技大抉擇啦，真係抉擇下啦，咩產品會揀邊個啦？咁第一個啦，即係我哋呢度在座四個得你最有經驗嘅啫。DJI 嘅 Osmo Pocket 4P 同埋呢個 Insta 360嘅 Lunar Ultra，你覺得邊個好啲？準備得咗一邊嘅 PR 啊？係啦，好刺激喎！呢個問題，唔係其實咧都好多觀眾問我哋嘅，問我啦。我諗因為大家太似啦。個 form factor 太似啦，咁同埋大家都覺得似到佢哋兩個打官司添，係啊，同埋而家開始其實佢哋叫做新嘅 form factor 啦，又多個中招，咁兩部機咁似嘅時候，又差唔多時間推出嚟啊，打緊仗喎，佢哋究竟揀邊部好咧？係第一，我覺得我而家Monkey 好有意見啊，不如俾佢講下，你覺得咧 Monkey？佢冇又唔講啊，唔講啊，吹啊！如果我可唔可以噶？得，我都會有答我觀眾嘅。其實咧，我覺得首要嘅就係睇兩樣嘢。第一樣嘢咧就係價錢啊，因為價錢其實係相差都成千蚊嘅。邊個貴啲？有咩？DJI 平啲噶嘛？DJI 平1000蚊咁多平好啊。不過而家開始可能 Insta 咧見到咁樣咧，佢都有少少佢真係瀨嘢。但係如果淨係計呢個標準裝，即係部機唔好計啲咩 combo 啊啲成咧，係 DJI 平啲嘅。OK， 但係 DJI 其實你冇發覺其實不嬲都打緊呢樣嘢嘅咩？就係平價啊嘛，航拍機又平咗好多噶嘛。
即係可能唔知你有冇留意啦嚇。係即係平嘅，而家佢開始打呢樣嘢。但係 Insta 咧，其實佢有好多新穎嘅嘢出嚟嘅，係比 DJI 係優勝嘅。係其實 Insta 360係諗有想法嘅鳩屎嘢嘅，但係佢呢啲係鳩嗱呢個鳩屎係一個係一個形容詞嘅形容詞嚟嘅。但係 Insta 佢你唔好話佢啲乜嘢，即係佢唔係元祖，但係佢係不停係諗啲嘢出嚟。係啦，你睇嗰啲配件你就知嘅啦。係啦，冇錯啦。我淨係配件咧，我配件嗰啲片其實好多人睇嘅，因為啲配件得意啊嘛，有用啊嘛，佢會繼續啊嘛。即係 Insta 嗰啲咧係比較保守派嚟嘅。唔係 DJI 比較保守啲。係啦，我講錯，所以呢 part 係好易揦嘢嘅。DJI 比較保守啲嘅，但係我想講咧，頭先價錢啦，即係當然啦。第一，我普羅大眾可能都睇價錢先啦，抵唔抵啊嘛。第二就係睇嗱呢點咧，就真係好多人唔同嘅，就係睇你中唔中意邊個顏色啦。影出嚟，我有一半人，甚至乎我哋啲即係 YouTuber 有評測嘅行家，我哋其實背後都不停喺度講緊呢部機點樣，大家都有啲意見，即係交流嘅，唔係唔好嘅，係交流嘅意見嘅。DJI 啲顏色咧係自然嘅，而且佢嗰個望落係舒服嘅，但係佢又唔會俾你好驚豔嘅嘢嘅。你如果譬如啦，頭先 Anson 咁樣啦 ，Anson 好着重夾，譬如而家咁升兩個 cam 啦，好着重係夾機啊，嗰樣嘢成嗰啲咧，咁其實 DJI 會好啲嘅。咁但係 Insta 咧，佢可能個味精味係會重啲，但係佢而家都開始醒啦，佢會楞埋 Leica 啊嘛，所以如果你中意 Leica 嗰啲顏色感啊，嗰樣嘢成咧，其實佢會俾到你嘅，但係又未必個個接受嘅噃，即係你可能咧 Leica 嗰啲相可能有 feel。但係唔係你平時拍片去做 vlogging 影個細路嗰啲嘢噶嘛？有啲人唔中意，有啲人唔中意噶嘛。咁所以我都睇呢兩樣嘢咯。咁你中意咩？係咪好官腔啊？突然之間唔準官，唔準官腔啊！我中意咧，其實我有講嘅都，我中意。我估下先 ，Insta，我覺得 DJI Insta，我中意 Luna 多啲嘅。哦，因為所以咧，而家你見我平時去出 event 嗰啲咧，我會帶兩部都有用嘅，大份兩部都有用嘅。但係咧 Insta 會用多啲嘅。嗱 Insta PR 好 clip 咗呢段噶啦，因為剪咗呢段落去交。唔係因為咧，第一樣嘢咧，奇蹟認證係啦，首選第一外貌協會，我覺得 Insta 咧係 Q 啲嘅，係啊，真係靚，係嘅，我都覺得係嘅。同埋佢個 form factor 咧，佢咧收嗱，佢用嘅時候咧打直。打橫噶嘛，打橫好似 E 窩咁樣噶嘛，窩 E 啊，對唔住，sorry， 我喺呢個美國翻嚟噶啦，啱啱調轉咯，所以點解我要奇 Jack 咧？我其實我叫 Jackie 啊嘛，其實我調轉咗嘅，唔好意思。啊真噶？吓你唔知噶？我唔知啊，哦，冷知識噶喂，我哋今集有呢個，因為我咧，原來你唔知好搞笑喎，因為咧我成即係改 channel 嘅時候要名噶嘛，我本來想講叫我本來想叫咧。係叫積淇嘅，積淇 Jackie 啊嘛，因為其實我啲名你知唔知我啲名？我知。跟住之後咧，佢係原來姓氏嗰啲調轉噶，奇蹟，咁不如調轉咗奇名，跟住不如好老土喎，奇蹟，不如咧英文啦，咪叫 K Jack 咯。原來你唔知噶？我真係唔知畫到啲嘢出嚟啊！有一次睇到，哇！呢個阿叔咁老土嘅，我自己都覺得老土噶。但係我嗰陣時有 practice 過噶。歡迎大家嚟奇蹟 channel 咁樣，喂攞命啦！好似以前我唔記得大家有冇記得劉謙啊，個魔術師，真正奇蹟的時候，我都覺得老土啦。所以後尾我冇講過中文奇蹟呢兩個字噶，係淨係英文啊。其實呢個字我都覺得鉗鉗地啦，冇人預我算啦，幾好啊！彩蛋而家邊有彩蛋咯而家？咦，算唔算假立咗啦？算啦。係啦，好啦，咁下一個啦，講手機啦 category 你又得罪另一邊，係啦，有兩個品牌得罪一個啦。我好懷疑你哋呢一集咧係做我嘅，咁受歡迎嘅喺呢度做你先啊！嚟到呢個Big Byte界可以暢所欲言噶啦，係啊，講唔係淨係手機嘅，因為你都包含咗好多嘢，其實呢個 system 嘅問題。唔係嗱，我就想講。
如果你話齋講手機先，係咪就咪齋講 brand 咧 brand 先咧，即係 Pro 咁我係 overall 啦。嗱 overall 我係嗱兩個都好嘅，又要咁講，兩個都好嘅，官腔嘅。咁但係 Apple 我中意。係，因為其實好簡單咯，你見我而家所有用嘅嘢都係 Apple 嘅，因為就係個 ecosystem 嘅問題啦。Apple 係好衰嘅，你用得嗰樣，用得嗰樣，你係走唔到。係啦，因為你太方便啦。有時你就算呢個 copy，跟住之後喺個 Mac 機上面有 copy，同埋我係用 Final Cut Pro 噶嘛。哦，咁我用唔到其他嘢噶嘛，所以就咁咯。好，咁手機咧，即係 iPhone 17 Pro Max 同埋 Samsung Galaxy S26 Ultra。如果頭先我講嘅誘因同埋個原因咧，我就都係 iPhone 啦。但係其實Samsung 嗰個 S26咧，你影相其實係好好嘅，係真係好好。呢啲方便，呢啲 OK 好行後邊嗰幾句唔係大家可以真係嘅 cut 咗，我哋就 cut 咗之後嗰句。唔係同埋佢嘅 AI， 講真，你 AI Samsung 真係好啲噶嘛？邊方面 AI 先？有幾多方面？係咯，好啲 OK。唔係，起碼一樣嘢，嗱，而家 Apple 追緊嘅，係你起碼執相都唔同啦，係咪先？咁你係咪真係執先？我都會過去旅行，去旅行唔係執相，係執咗啲人走啊。咁係又執咗啲人走啊！你影景點嗰啲咧，喂，講真 ，Samsung 幾耐之前做到呢樣嘢先 ？Apple 而家係做緊咯，係即係開始調整啲用語啦，開始。好啦，好係啦，我哋而家跳下一個啦。咁下一個就係智能眼鏡，即係我見到你都試過幾款智能眼鏡，我中意噶。係啦，你啲貨我好有興趣啊，所以我頭先我問佢，喂，你一間俾我玩下。係啦，咁你你中意邊個多啲咧？我中意 Meta 嘅，我都係 Meta 派。係啊，我中意 Meta。點解咧？嗱，我想講咧 ，Meta 嚟緊我有條片咧賣廣告，就係我有呢個 Meta Display 嘅。咁我去美國買嘅，要特登去美國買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就剪緊嘅，就快啦。記住留意下。跟住 Meta 咧，其實咧第一樣嘢咧，我覺得佢其實呢個 Meta 已經係幾年前嘅事啦。如果 Meta 智能咧，我嗰陣時出片即刻出嘅啦，已經幾耐咧？唔係啊，佢嗰陣時已經第二代嚟噶啦。第二代係咪？即係起碼年零兩年啦，年零啦。係啊。佢嗰陣時嘅影像嘅質素係好好嘅，係啊，就算到嚟到而家都好。係啊，如果大家有心水清睇我啲片咧，我有啲就係用 Meta 去幫手影。佢啲，譬如我睇我 Luna 最新條片咧，我都係成日都遞隻手出嚟吧。係啦，係。你係好靚，佢個 contrast 啊，或者係佢個 HDR 啊，係 HDR 個處理咯，個處理做得好好噶。即係所以我覺得係嘅。不過佢最衰又佢唔係特別就亞洲人咯，所以有時咧大嘅位咧嗰個型咯。所以係啦，你有冇睇我上一集啊？冇咧，未睇。我上一集就係講 Meta 出一副新嘅眼鏡，就係有個可調節嘅鼻托。係啊，係，我都知道。冇咗 crossover Ray-Ban 咯，佢出咗款。係 Ray-Ban 都算咧。咁我都知阿 Won 都有買個 Oki 嗰個運動。Oki 嗰個係啊。咁其實我覺得佢發展呢啲都幾好啊。不過喺 AI 或者智能上邊用就麻煩啲咯。可能咁個版價真係好貴，嗰副真係好貴嗰副。5000幾，同埋你諗下，即係香港又冇代理，香港又冇代理，又冇成咁難買。你一係食炒價，因為好似我咁，我話你去嗰邊買，我去嗰度買個 Meta Display 咧，我仲要咧係要 book 時間去試咗，先俾你當面買一部走。係啊，即係佢要係咁樣咯。咁你諗下個門檻，其實都唔係咁對我哋。所以你嗰啲國家，你嗰陣時買嘅時候，我叫你快啲出片啊，我都唔知點解你拖。哎呀，好多嘢做。其實我好想出咗一部，嗰條好。其實嗰個係一個好好嘅眼鏡。我想同你講，我個 A.O. 剪咗30分鐘，所以我哋有啲咩 cut 咗。期待啦，但係幾好玩嘅，嗰個係幾好玩嘅。就嚟出第二代嘅時候，我都未出呢條片，笑死。應該未咁好，希望啦。咁下一個係有知道答案，平板邊個好啲 ？Apple 咧，係啊。電腦呢個可能睇下有冇其他答案。Mac 機都係 Mac 機，冇啦。好，係咪好快答完啦？呢啲好紅，唔係即刻追翻晒。係我用晒，但係我發覺有啲情況之下，我冇 Windows 機又係死嘅。都係噶。例如譬如 Windows 機，我玩 Steam 咯，已經難啦。其實我好想玩嗰個頭戴式嘅 Vision 嘅。但係哇冇 Windows，
譬如好似而家玩呢個 Horizon 咁樣，我又玩唔到。我其實係屎忽痕咧，我已經報咗價，我想買部砌機翻嚟玩呢個 Horizon 先，點啊？但係好似有啲癲啊嘛，所以冇啊，最尾搬咗個 Xbox 出嚟。哦，OK 啦 ，Xbox。嗱，咁咁有冇邊件產品你好想呢一刻同全世界係咪就係個 display 介紹下？又嚟呢個啦喎。係啊，就係個 Meta Display。係咪就係個 display？就係嗰個 display 啦，就係呢個長嗰個 display 啦。Window 係啊，真係好中意。係啊，我真係好中意呢嚿嘢。嗱，跟住我哋問啲展望下未來嗰啲嘢啦，呢啲就冇咁危險，呢啲問題就係啦，就睇下對啲產品未來有冇咩即係你有冇咩 vision to 新嘅 product 啊？即係 iPhone 咩期待啊？係啊，新代 iPhone 你有咩新嘅 iPhone 有咩期待咧？有咩 look forward 啊，或者想佢有嘅嘢咧？我好想佢前置鏡頭做好啲啦。iPhone 哦，因為其實我又冇諗過嘅。係咩？我唔 OK 咩？周樣咁係即係同前同後置呢個叫前置鏡頭啊嘛，我冇記，我認知係係你識分前後噶嘛？識從那天我不邊夜晚前鏡頭影唔到相。咁但係你日光嚟講，我覺得佢好過用 Samsung 嚟拍喎，即係我前嗰排都係拍片。我前嗰排大家見我前幾條 views，我用 Samsung 拍，哇個畫質一睇係知有啲唔同。我覺得亦都有機會係你用咩 app 拍先？原裝噶咋？我用原裝 app 拍噶咋？啊嘛 ，iPhone 拍片都靚啊嘛。我講係影相。哦，兩樣都係，因為咧而家咧多拍個 views 啊。係。咁你會最快嘅 iPhone 啦。係啊。我發覺咧，佢而家呢啲 event 咧，個個都拎即係手提電話，唔係即係 iPhone 就 Pocket 咯。係啦。咁但係手提電話有個好處就係個 mon 大，你取景快，同埋 iPhone 快，唔使控制雲台。我發覺咦，唔係喎，佢 event 個個都拎部 iPhone，拎部手提電話 Samsung 啦 ，Samsung 少嘅，拎部 iPhone 出嚟影，OK 嘅喎，咁我都想用。咁但係發覺你有時你而家雖然話有出嗰啲咁嘅係啦嗰個，但係其實嗰個有好多嘅唔好嘅地方，譬如好似如果我揩咗手指，啲揩咗 Foodpanda 出嚟，即係你影嘅時候咧係會揩到，係啊，唔係咁好啊。咁一係好似 Flow 咁咯，你真係調轉個鏡頭嚟影翻咯。咁但係你嘅大部又唔得啊嘛。但係你要影嘅時候咧，你要望住自己咧，咁樣去影咧。我覺得我哋好多時 event 嗰啲係室內噶嘛。係啊。你嗰啲紅色啊，嗰啲咧燈光係一劈噶，但係我哋唔會冇燈光噶嘛，佢會打燈落去啲 product 度噶嘛，或者各樣嘢成啲色同埋真係爭啲。如果有埋呢個方面，仲有我呢排咧就興用咩提詞器啊嘛，係，即係我唔係話係懶啊嗰樣，嗱我。有一樣都已經唔係啦，如果你條 AVO 30分鐘個提詞器必須。嗱，我好想俾啲觀眾都知道一樣嘢就係喂，我唔係好中意啲觀眾下邊留言話咩讀稿員，讀稿員嚟嘅啫嘛，望住嚟望住個提詞器嚟讀咁樣。嗱，佢可能有幾重 meaning 嘅。一就話你冇背稿啦，我相信呢個係少嘅。二就係話你照讀啫嘛，啲嘢都唔係你心情去講嘅咁樣啦。但係其實稿何嘗唔係我哋去寫？係咯，咁只不過我想個過程流暢啲啫嘛，所以我先用呢樣嘢嚟去做幫助啫嘛。就你唔好話啲新聞即係嗰啲主播都係讀稿員啊，係咯，即係我覺得呢個唔係 point 嚟嘅。但係我而家咧就係咩咧，拍 views 咧慳時間，同埋你知啦，大家都去過爭分奪秒噶嘛，即係嗰下，譬如我啱啱去過上海，哇，真係〜冇經驗就冇經驗，你有埋提詞嗰樣嘢咧，幫咗好多，因為我可以即刻寫我要個 point，我未必寫成句，但係咧我要望咩咧？望翻個大畫面，係你望大畫面嘅時候咧，用前置鏡頭影咧，唉，大鑊啦，爭啲，咁所以我希望有改進咯，但係我覺得好多手機都唔知係咪個技術限制咧，同埋大細問題，係咯，佢改唔到呢樣嘢，一係就話，係咪有部手機係可以咁樣 fit 翻嚟機械人㗎嘛？機械人嗰隻係嘛？好似 Podcast 嗰隻啊，Honor 嗰個 H 字頭係嘛？佢出得嘅，係啦，即係類似咁樣。你一係就咁樣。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其實我希望啦，希望可以做到咯，或者接機嘅 form factor 可以幫到手啦。喂，咁啊講埋啦，接機 form factor 咁你有咩期待咧？即係除咗接機啊，我成日覺得
接機係好用嘅，即係你尤其是我而家年紀已大老花，有時想睇多啲嘢，睇大啲，咁其實有時真係幫到手嘅。咁同埋去旅行又係講去旅行，去你就算睇個飛機上邊啦，你拎個 iPhone 同埋拎個 Flow 出嚟睇咧，睇戲哇爽好多，的確，係咪先？但係啲摺痕啊，各樣嘢嘅成，即係你都希望摺痕好啲。係啊，一嚟啦摺痕啦，二嚟其實個畫質其實都唔及，譬如 S26好噶。哦，即係鏡頭嗰個質素，冇錯，係咧，兩全唔可以兩全其美啊！我覺得係啊，係咪？我成日覺得將個 Ultra 個相機冚落去部 Flow 咧，咁就 perfect 噶啦，其實就係咁啊，但係唔會嘅，咁產品線嘅嘢我有明嘅。係咁跟住啦，咁你最出名 Action Cam，你最熱愛嘅兩個品牌，你對 Insta 係有咩寄望或者咩期待嘅嘢？其實我係好中意玩航拍機，咁即係你想 Insta 出多啲航拍機，佢應該要出第二台。但係我覺得呢個行業開始係萎縮噶，同埋都玩唔到，真係老實。即係你出得嚟，而家中國北京都 cut 埋啦，即係呢樣嘢係麻煩嘅。咁但係如果你話 Action Cam 嗰啲嚟講，好似嚟緊有新機啦嚇，我唔講咩機啦，嚟緊有新機啊，我覺得可以做到，因為我而家成日都真係，我諗大部分人呢啲細機咧都係去旅行用嘅，同埋我而家 experience 成日都去旅行噶嘛。係，我講真，我而家冇帶啲 Sony 機出去嘅，我都冇啦，你冇好耐啦，都冇好耐。一係手機啫，我帶少。但係而家咧係而家有出 Luna 同埋呢個 Pocket 咧，講真，你 Pocket 3都仍然仲用得嘅，仲 OK 嘅。但係而家有埋個中焦咧，影 Portrait Shot 搞掂晒。係啊，我嗰陣時咧，我就係我上年去巴塞做嘢嘅時候，我就問其中借一部 Pocket 3，跟住我用嚟拍 product 拍唔到。係，所以而家拎唔到個近啊嘛。係，所以而家佢出咗多個中開心㗎，係開心。係啊，所以咧而家嚟緊咧，應該淨係帶呢啲機搞掂。我今次佢出完Luna 同埋出完 4P 之後，我應該兩部會揀一部。心心眼啊嘛。係啊。我哋最後一條問題，我追加呢個啱啱諗到。係 GoPro 係你帶住你出道嘅一個品牌，你有啲咩想同 GoPro 講啊？收皮你 ，rest in peace，rest in peace。我覺得有少少自己攞嚟嘅，真係唔係覺得少少啦。你見到成個世界進步緊嘅時候，你拎咗個龍頭嗰支棍，你都唔識用，或者你唔去食老本啊？有啲，即係其實咧，我好記得我嗰時評測11去到12啊，嗰時我拎住12，我唔知講咩，冇乜分別嘅，我唔知講乜啊。冇唔同嘅，你個樣都起碼唔同啲啦，得唔得啊？係冇 form factor 唔使講一樣。佢係咁講粒 chip 勁咗咯。我都明係樣樣機嘅下一代個 chip 一定勁咗噶啦。你有咩 chip 係用翻舊 chip 噶？即係我唔知啊，即係得罪人可能實會勁咗噶。但係起碼你個畫質係要有啲飛躍咯。喂，講真，佢嗰陣時係叻嘅，又話未有人哋過 4K 嘅時候冇 8K， 佢有 5K 噶嘛。咁但係你係咪實質上面出嚟個感覺係真係覺得哇好驚豔啊，好突出啊？唔係咯，即係你知道冇得好擠嘅，或者人哋出好多諗法，即係我講 Insta 啦，你好多諗法，全景相機佢可以出埋全景相機用得之餘，佢可以俾你知道大家都嫌麻煩噶啦，佢自動幫你去追埋個人，即係 Instafilm 2嗰啲咧。咁就譬如好似 DJI 咁樣都有噶，佢可以又係用一個打橫，亦都可以影到打直同埋追住你嘅，即係 Action 5嗰時，Action 5嗰時好似已經有，即係我覺得係用緊腦啊！每一個 company 都用緊腦去做一樣嘢嘅時候，但係 GoPro 好似仍然都係咁樣咯。你叫人點買，但係個定價唔低添啊嘛，仲要 subscription 啊嘛，即係你人買佢個 cloud 各樣嘢加埋，或者係唔知點樣送乜嘢，但係其實圍翻落去，哇！你同上一代冇分別嘅，我做乜要買你？同埋 promotion， 香港有冇 GoPro promotion？真係有，好似冇嘅。我知香港係有代理。冇，雖然唔係個個品牌，大部分咧香港都俾人睇少一線噶啦。似一記啊！講真嗱，而家講埋啦，喂 DJI 有乜理由大陸
出咗先，我哋香港嗰啲仲未出得喎。你呢個要講，可能要講到10分鐘。係啊，但係呢個俾印子下節你哋講啦嚇，即係我咁提咗出嚟，即係香港未被看重嗰樣嘢。喂，人哋高普喺台灣喺美國同 Red Bull 聯成去搞啲好大型嘅 event 噶嘛，喺沙灘嗰度嗰啲成。俾人哋拎住個高普玩飛機兜幾個圈咁樣，跟住之後嚟係叫埋啲 YouTuber 嗰樣成啊嘛。香港冇啦，就算佢哋而家喺高普嗰度搞嗱，其實所以台灣咁多 YouTuber 係好中意用高普噶嘛，有冇發覺？係，但係其實出嚟嘅畫質你大家睇到咧唔靚嘅，就算簡單啲講，夜晚佢到而家都唔靚嘅。哦。係咪先？咁你點用啊？人哋已經發展到3個 chips， 夜晚都可以玩得噶咯。咁就冇辦法啦。嗱，你咪好失望對於失望噶。我係有情意結嘅人，係咯，我都 feel 到。係啊，咁其實點解我 Insta 嗰啲我咁努力去做咧？即係其實我真係幾努力去做。係因為我第一個佢送嘅產品就係呢間公司。OK， 係咩咧？唔係相機。係3米自拍杆 Insta 係啊，我係做個 channel 咁耐，第一次收到人哋我哋送一樣嘢俾你去拍片啦，或者係俾你試下用啦咁樣，就係 Insta。我係有情意結嘅人嚟嘅，所以即係嗱，我你話有啲有啲偏心啊，嗰啲就係咁，係咯，即係係咯，不過最新嗰部機咧，其實都本來有機會試嘅。高普我講個可以換鏡嗰個係啊，One。係咪 One 啊？係。你睇我哋宣傳幾少，諗都要諗翻個名出嚟。我哋睇啲 reels 嘅消息㗎啫嘛，係有機會少嘅，但係好似又胎死腹中咗啦，又冇咗啦。同埋咁耐以嚟，從來以嚟咧，高普都唔會話講冇得嘅咧，有任何 budget 做嘢，唔會話俾機你試啊，送部機俾你啊，個樣。sorry， 玩嘅。以前係啊，即係，但係我明嘅，因為。佢哋冇 budget 啊嘛，佢都唔落 budget 落嚟，因為 GoPro 都冇諗住重視香港。係啊，佢都唔落 budget 落嚟香港，所以香港啲 D 攬賣都係慘嘅，講真。係，係啊，咁咯，係一個可惜咯，但係不進則退咯，你唔進就俾人篩走，都冇辦法啊，其實，大家都睇到。好啦，今次同奇 Jack 嘅深入呢個係。都講咗好多嘢，deep talk 係啦，都講而家真係 deep talk，想講而家係夜晚時間，真係我哋爭杯酒。我想講，我哋眼燈咧都影到過熱1次嘅啦，已經停咗 deep talk 咗好耐。我多謝，我係咁嘅，俾我哋上嚟你屋企搗亂啦。OK，我哋搗亂嘅環節其實未開始，我哋熄咗咪、熄咗 cam 嘅就開始搗亂。我哋都拍一條，我哋遲啲會鋪條 view 就去參觀。奇 Jack 間屋 room tour 叫跛利間屋，其實我絕對唔可以再講呢個字啊！3個主持入邊有2個主持都都想叫我環節名咗呢個名。嗱咁多人嗱，我相信呢條片應該早出嗰條片嘅，大家諗一諗下。叫咩名話？係啦，我哋就參觀唔同 creator 嘅 studio 喺屋企。呢個環節應該叫咩名？大家幫我哋諗個名出嚟。頭先佢叫咩名話？跛利間屋。今年好強呢個，仲強過奇 Jack，仲強過奇 Jack 呢個名。Anyway， 大家幫我哋諗下。係啦。如果大家未 follow 奇 Jack，未 subscribe 奇 Jack 就 subscribe 奇 Jack 啦。然之後咧subscribe 我哋 The Big Byte 嘅 channel 啦，The Big Byte podcast 同 The Big Byte clips。follow 我哋 IG The Big Byte podcast， 我而家有好多勁多片出下，記住支持下佢哋啊。阿 Anson 而家病緊啦，佢都繼續。感冒埋尾嘅階段。係啦，我哋一陣間趯佢走過嚟，唔好喺度，趯佢出露台。不過我哋3個主持個人 IG， 個人 YouTube 仲要多謝阿 Monkey 啊。仲有 Monkey。我而家榮升 Monkey 為 The Big Byte 吉祥物，收版權。我係搵人簽，我係搵個經理人簽 contract 啊。好啦，我哋今集 The Big Byte 就嚟到呢度啦。多謝晒各位，多謝。我睇下下次幾時再請阿奇 Jack 上嚟同我哋做客席主持啦。好啊好啊，吹啊吹啊！我成日都好驚呢嘢，原來吹咁耐，頂唔住。好，佢係咁。好啦，拜拜，下集再見，拜拜。